其實我同阿 Coram 認識咗一段時間啦，咁啊亦都知佢做緊乜嘢，咁所以我就因着佢而家嘅工作同佢身份，所以我先至揾佢上嚟去喺呢一個嘅 channel 度傾下偈嘅咁樣。咁咧不如你講，因為我知道你有兩方面嘅身份嘅。第一方面咧，你自己有做 marketing；第二方面咧，你有幫一啲嘅influencer 啦，你頭先講去幫佢哋諗一啲 strategy，或者係帶住佢哋照顧下佢哋嘅。咁兩邊嘅身份你都略略講少少。我正職本身係一間公司嘅 marketing head 啦，邊間就唔講啦，因為唔係一個即係今次嘅範疇。係咁，但因為我唔係叫玩嘅，即係我同 KOL 合作都好多年，係啦。咁直接就係有啲 KOL 就覺得，咦同我做完個 job 之後，覺得咦幾好喎，你都幾幫得手，或者諗到好多嘢喎，不如你幫我 manage 埋啦。咁啊，慢慢即下啦，就開始而家幫緊4-5個 KOL 去做緊一個即係類似 management 嘅角色。咁所以我身份就好得意啦。一方面咧，我係客；一方面咧，我又係啲 KOL 嘅 manager。咁變咗咧，我就兩邊都摸得到大概而家大概需要啲咩嘢。所以你而家係即係幫緊4個或者5個，你話4個5個嘅 KOL 啦，或者你頭先講 influencer 啦，咁你覺得係你可唔可以講得係佢哋係點？大概係點樣樣？咩 category 啊，或者係點樣樣嘅 KOL 啊？名就唔講，都係嗰句，我唔想賣廣告，係同埋咧，即係我 for 你 information，我做嗰啲即係 KOL 嗰啲接洽人，我都用另一個名嘅，所以你唔會車我嘅。咁但係我而家即係我有幫手嘅 KOL 由幾萬到20零萬不等啦，即係個 followers 嘅數字。咁咩 cat 就有 beauty 啦，有啲 family 嘅嘢啦 ，lifestyle 啦，等等都有。咁我貴精不貴多嘅，即係同埋我都揀人嘅，即係如果個個都嚟揾我，我咪好唔得閒，因為始終我有正職噶嘛。點揀咧？即係無啦啦，我要話喂，你可唔可以 rap 埋我咁樣？咁你因為我通常揀一啲我有合作嘅，係我哋合作過，我覺得佢有心機做嘅。咩為之有心機做？就係好簡單啲講，你俾個 brief 佢真係有 input。因為有啲 KOL 係冇 input 噶嘛。我舉個例子，你俾個 draft 佢真係 copy and paste 成段字掟落去嗰啲咧，嗰啲就冇 input。OK，咁但係最叻係啦，嗰啲係最冇 input。咁但係有啲係真係有心機去幫你去諗個絕密嘅 angle 噶嘛。咁我就覺得咦 OK 喎，呢啲可以合作。同埋我都唔會主動問嘅，即係調翻轉佢哋話喂你幫我手，咁我先至會做咯。即係佢邀請你，跟住就你睇下啊，到底嗰個合作嘅成數有幾高？其實你頭先講嗰樣嘢咧，就係而家我都發覺有一大扎嘅 IG 嘅 user、IG 嘅網紅啦嚇，好多時都係只不過係 copy and paste 或者影張相，拿住個 product 影張相，咁就係㗎啦。即係喺個 market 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因為我哋呢個 market 亦都有好多嘅需求，咁所以就亦都可以容納到唔同 spectrum 嘅 KOL 嘅。咁因為通常你做 influencer marketing 有 budget 啦，有 budget 嘅情況，你通常係有1-2個大嘅，即係可能係 celebrity 嘅，真係星嚟嘅，跟住就搭10個8個中嘅，係啦，即係我唔分嘅咩假 nano 啊，即係太複雜啊，即係中嘅我諗係即係可能係10零萬嗰隻啦，或者即係幾萬啦，咁另外就一堆係幫襯啲平台就買一堆係百幾個係買一堆唔關事嘅1000幾百。係啦，咁你就好似你就想營造到一個哇，好似全個net 或者 internet 嘅人都講緊你嗰件事效果啊嘛，咁但係當然喺有 budget 嘅情況之下做啦，咁但係而家今年就冇乜 budget，所以就即係有做啲取捨咁。OK， 好，咁我睇下啲人講咩先啊。咁啊有朋友就話啦，要好似 Elon Musk 咁先至咁犀利嘅，咁你又冇錯嘅，阿 KK 你講得真係 Elon Musk 呢啲真係 KOL。即係唔單止影響股價啦，佢好多時講完之後，大家都會下一步係點樣咧咁樣。用戶行為分析喺香港唔係太流行，喺 Stress 睇到 Coram 先至知道香港有重視呢個用戶行為，即係阿 Coram 你做開嗰個social media psychology 嗰個心理學嗰個。好啦，咁你都有朋友話咧 KOL 咧要係一啲好熟某一個範疇領域嘅，咁就好似Mr. Mouse 係李先生係
嘛？即係類似，亦都譬如話其中一個之前我有同另一個朋友講過就係小 C 啦，即係你 search 信用卡就一定會 search 到乜乜信用卡後邊加小 C 兩個字，就係咁樣樣，就係咁樣樣咧。有一個朋友就話納米等級嘅創作者都好重要嘅，咁其實都係嘅。我諗唔同嘅工作啦，咁但係就我諗真係會影響到人哋嘅行為，或者咁即係一定要有佢嘅 opinion 啦，係啦。好，頭先你就話咧，其實而家嗰個即係頭先有嗰個情況就係有 budget 就點點點，但係而家就偏偏就好似係冇乜 budget 喎。而家呢個時勢係咪咧？冇 budget 就點樣樣咧？cut budget cut 得好緊要。我哋係咪進入嗰個？你整咗少少 slide 係嘛？係啊，我有少少預備嘅。哇！呢個真係得唔得？得。出嚟先。咁我就縮翻細我哋個樣先，或者你一路講，因為咧其實咧大家唔好一見到 slide 咧就以為係好 heavy 嘅嘢。咁啊，其實咧我話俾大家聽，今晚啊 Coram 預備係好有心機預備咗，不過咧嘅 slide 嘅數目唔係50-60張嗰啲，係幾張嚟嘅啫，幾張嘅啫，大家將一啲重點輕鬆嘅係啦，係咁啊即係頭先都講到啦，即係 cut budget 啦。咁啊，由舊年開始已經 cut budget，咁但係今年我記得舊年有一個公開嘅一個 research 就話係好似係10% 咁樣 cut 嘅，即係按 KOL 嘅 budget 啊，係按季10% 咁樣 cut。咁其實出現咩事咧？嗱，即係你問我2025年咧繼續 cut 先。嗱，舊年好得意㗎，有一個 research 就發現咧，大家都知道 cut influencer 嘅 budget 㗎。咁但係咧 cut 得最多嘅反而係 Nano， 即係最少。點解咧？我都唔係好明，我都好奇怪嘅。係啊，就係點解？可能佢覺得冇乜用啊。可能有啲人覺得品牌覺得冇乜用，不如就 cut 咗嗰啲先啦。cut 10個都填唔到一個中級嘅喎。係啊，但係我係奇怪啦，因為舊年嗰個 research 咧，佢話即係 Nano，即係呢啲10K 以下 followers，佢舊年咧 cut 咗80%。但係我咁樣講 cut budget 有兩個定義嘅，可能佢調翻轉，佢唔係俾錢佢，係啦，用第二啲形式俾咗佢。咁但係 anyway 咧，數字上就話咧，舊年 cut 得最多嘅係 Nano influencer。咁但係你唔好嘅 spend cut 咗，係啦。咁但係即係今年唔使講啦，今年咧再少錢過舊年，所以我估咧今年調翻轉大嗰啲真係要喐噶啦。其實我都見到有啲文章有講緊咧，你出年未必真係再有錢去揾 celeb 噶啦。亦都 frankly 坦白講，未必有錢做好多好 brand， 因為你揾得 celeb 通常都係做 branding 嘅啫。係。咁但係你出年未必真係有咁多品牌有咁，或者今年咧未必出年未必有咁多品牌有錢去做 branding 嘅。咁所以直接預計啦 mega 即係最 top 嗰班 celeb influencer 咧，就應該都未必會用。咁所以變咗嗱，我假設Nano 唔係我估啊，出年啦，佢應該會集中喺啲即係中型少少嘅 KOL，而家可能係10零萬嗰啲，又或者啲錢都會掟翻啲落少少 Nano 嗰啲，咁就反而咧 mega influencer 就 cut 硬噶啦，即係 celeb 咧就真係未必會再用。而其實你見到舊年呢都開始有啲 campaign 係將一啲 influencer 擺咗上去 celeb 個位啦。如果大家有印象嘅啲銀行啊咩嗰啲咧，你會見到咦有啲你喺網絡熟悉嘅面孔擺咗上去，本來係一個 celeb 個位喎，變咗 TVC 嘅主角。係啦，係咪小 C 做過呢樣嘢？係，但係呢個喺恒生做過，如果冇記錯嘅話。係，但係呢個有好多好多意見喺後邊嘅，係啦。係啊，咁但係 anyway，即係呢個係個事實，即係呢個只不過係啦，你就見到大家啲 budget 開始咁樣 shift 法。好啦，咁但係咧嗱，當然 cut budget 除咗 KOL 嘅選擇 cut 之外，其實都有啲嘢唔同嘅，就係我見到啊，尤其是近呢大半年咧，係開始多咗品牌係直接去 reach 個 KOL，instead 去揾 agency。點解咧？因為我都真係有聽過有啲品牌抱怨，佢發現咧因為佢 cut 咗 budget 啊嘛，佢照揾 agency，咁但係 agency 咧好明顯就冇 cut 到佢自己嗰份，咁變咗咧。佢食完自己嗰份之後咧，佢就只可以俾一啲
即係質素再差啲嘅 KOL。咁啊發現喂唔係路喎，係啊！以前我俾我 cut budget 啫，我以為你都會 cut 㗎嘛，點知你冇 cut， 係啊！你就俾啲越嚟越渣 KOL 喎，咁啊唔好煩啦，不如我索性自己 reach 啦。咁我見到我今年收嘅 enquiry 確實係比往年都多嘅，由個 brand 直接揾。係呢個可能係嗱，我唔係話 agency 冇價值啊，有㗎。咁但係即係今年冇錢嘅情況之下咧。agency， 我見到好多品牌 skip 咗 agency 咯。OK， 我諗呢個係即係因為佢 afford 唔起 agency 嗰個 service 啦。咁啊，雖然自己攬上身都係瀨嘢嘅，因為要 manage KOL 咧，好多時 manage 人嘅嘢嘛。咁實質上係 take 好多時間，但係可能佢哋都寧願同事去 take 呢啲時間，多過佢有能力俾呢嚿錢。我有啲公司我聽過咧，佢係當 KOL as 傳媒，係啊，佢就當全部咧傳媒，因為咧以前好多年前或者一直以嚟咧，有啲公司係傳媒係有一啲 PR 嘅大遮醜噶嘛，係啊，咁但係 KOL 咧一直咧就撥咗喺 marketing 嘅範圍，即係用完一次就算嘅，即係白啲講，係咁但係咧而家慢慢就發覺，喂唔係喎，其實嗰班人咧都值得你當佢係一個傳媒咁看待，咁所以慢慢就喂咁我要 establish 一個關係啦，咁所以 Despa 可能就係呢個原因，就可能我直接 reach 佢，我就當佢係一個傳媒咁樣去建立嘅關係，呢個我都見到係一個 shift 嚟嘅，即係當係 PR， 即係唔得，冇錯啦，唔係 pay media 噶啦，已經係冇錯啦，好。咁跟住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大家都知嘅啦。嗱，我頭先都講過，因為 branding 嘅嘢應該越嚟越少，咁調翻轉咧，所以咧就開始大家更加緊張啲數字啦。咁連帶埋其實仲有咩嘢就係啱嘅合作模式嘅轉變，呢個咧都係影響到點解少揾咗 agency，因為發覺而家好多品牌咧開始真係冇錢，咁佢冇錢佢做，但係佢又想做揾啲 influencer 合作，咁點咧？佢就唔俾錢，佢就俾以物易物咯。可能係俾一啲產品你，可能係俾一個體驗你，係嘛？咁即係況且有一啲嗱，舊年有個數字用得 influencer 最多嘅3個行業係飲食，跟住係化妝品，係 and then 就係旅遊啊嘛。咁你細心你就明啦。其實咧飲食咧，我細妹係做飲食 marketing，咁飲食呢行咧。好少會俾錢嘅，佢就俾餐飯你嘅啫，係嘛？咁化妝品就有啲有錢啦，但係其實大量都係有 sample 為主㗎啦。你問我有時啲 nano 嗰啲邊有錢嘅啫，就俾啲 sample 嚟嘅啫嘛，係啦。咁啊旅遊啊唔使講添，旅遊亦都好少有錢嘅。通常佢俾個 trip 你，航空公司我俾機票你，響酒店我俾個 experience 你。咁你諗下呢啲冇錢嘅嘢，我中間點可能仲揾一個 agency 去做啊？係，但係咧，所以其實呢件事係楞埋嘅。你講，你頭先講幾類嘅 KOL 咧，好多時佢哋 cross， 即係而家我見到都幾多係 cross，至少係飲食同 travel 咧係 cross 咗嘅。即係好多時咧 F&B 嗰堆，即係試食嘢嗰堆咧，又會試下酒店，又會即係咁樣樣。咁佢哋我諗都幾慣係。用一個 experience， 用一餐好啲嘅飯啊，去交換一條 reels 啊，去交換一篇文，即係之類咁嘅嘢啦，去交換一篇 stress 啊，即係任何嘢交換翻嚟，但係就唔實質上有錢入袋咁嘅樣。係啊，但係我見到就係似乎越嚟越多咯，係啊，甚至乎係可能係一啲即係頭先 out of 頭先啦，頭先飲食同埋嗰個。旅遊嗰啲就基本上一直都係咁，咁但係開始我見到某一啲其他嘅行業咧，我舉個例子，可能係做電器嘅 whatever，佢都真係可能想換嗰個電飯煲嚟換一個 post 嘅啫，因為冇錢啊嘛。OK， 咁係真係越嚟越多咯。大家知道influencer 嘅重要，但係我袋又冇錢，我只能夠出物啫。咁我見到確實係呢半年係一個 trend 嚟嘅。係講冇錢咧，不如我可唔可以放翻大我哋先啊？可以，稍微放翻大我哋先。喂，講冇錢咧，其實會唔會有一啲嘅 influencer 又肯做一樣嘢，就係當係譬如話
譬如話阿 Coram 你搞演唱會，我就幫你宣傳，幫你買咗幾多飛之後，你就同我分錢啦。多唔多肯做呢樣嘢咧？因為如果咁樣咧，理論上你肯俾錢我嘅機會係大咗喎。嗱，呢樣嘢好奇妙啊，係唯獨是香港一直以嚟唔知點解好抗拒呢樣嘢。係我有做過外國嘅一啲品牌啦，或者外國嘅 KOL 啦，台灣嘅內地唔使講啲乜，大家都對於分成冇乜意見。唯獨是香港咧，一直以嚟就覺得喂唔得，我唔做分成，又或者係咧，我一定要有一個老底，係你點都要俾咗一嚿錢我先，跟住咧再 on top 有分成。咁呢個係我去年都有大部分 KOL 都係堅持嘅，咁但係我覺得個趨勢係其實啱嘅，而家係真係好多係走去 commission base， 呢個世界都走去 commission base。咁香港啲 KOL 可以堅持幾耐咧？我呢度我自己有個 question mark。係。咁但係呢個都衍生到嘅就係，如果大家將來都係走 commission base 啦，咁 agency 個價值又仲有幾多咧？所以其實呢度一件事係騰撚瓜瓜輪騰。因為 commission base 係你好直接，你直接揾我啦，你開演唱會跟住揾我嚟出 post， 揾我嚟去唱好，然之後，因為如果係 commission base 嘅話咧，其實我嘅 workload 咧係冇 define 過嘅，係嘛？即係我中意出100個 post 咪100個 post， 我覺得2個 post 已經係幫你夠賣晒成場飛噶啦，咁咪2個 post 係咪？即係就係咁啫嘛。咁總之對我嚟講，我 motivate 我嘅就係因為出得多 post， 咁我就可以即係多啲機會去即係賺多啲錢咯。咁所以嗰個就比較能夠 motivate 我。但係我都明白，即係我唔知道係唔係咁，即係我唔知道咁樣算唔算係一個即係可能係一個刻板印象啦。如果我平時唔使 commit 一個 KPI， 我都做一條片，我都可以賺到某一個冧心嘅話咧，我點解要 commit for 一個 commission？ 即係我點解要 chase 一個 commission 咧？可能有啲咁嘅情況。因為坦白講，我覺得 commission base 作為一個 brand 啦，我都覺得commission base 對個品牌係公道好多嘅。係公道好多。但係咧喺 KOL 嘅角度咧，可能會覺得，尤其是可能唔係淨係一個個體戶，如果佢自己營運都 OK， 但係佢話唔係喎，其實我本身可能已經養緊一個攝影師，又或者我要分俾一個攝影師或者化妝師 whatever 啦。咁呢個 commission 就好似好難去 sustain 嘅 business model 咯。況且可能佢一開始一直以嚟佢已經有一個定價嘅。我已經預咗我 up 譬如我自己有個 price list 係一個IG 嘅 post 係1萬蚊咁。咁你而家變 commission base， 我點樣計咧？我點樣同你跑咧？係啦，咁可能因為好多 KOL 仲係流於淨係做 branding 嘅嘢咯。咁但係頭先都講緊，其實而家係要轉變嘅嘛，大家都開始着重一個 ROI rather than 一個 branding。因為實質上而家嘅時勢係冇 luxury 啦，即係大家都即係當然你話想唔想做 branding， 好多人都想，即係做 marketing 嘅人一定想啦。只不過就係而家冇 luxury 咁做啦。同埋做得太多 branding 嘅唔好處就係好多老闆覺得冇用咯。因為睇唔到嘢啊嘛，係呢次做咗好多嘢，咁但係你問翻我，即係我揾張敬軒，我就知佢幫我做 branding 啫。但係 other than 呢啲 celeb，一啲老一輩嘅老闆，我覺得你做咗一樣嘢嘅咩？真係令到好多人識我咩？佢哋有個大 inquiry， 尤其是老闆與老闆之間咧，佢就喂邊個都冇聽過你揀嗰個人嘅，點解？咪咯，我都唔識嘅，係啊，或者佢個 friend 佢個仔唔識，咁就好大鑊噶啦嘛。係，因為其實而家 fragmented 得太緊要，即係你話，揀個邊個好勁嘅喎，咁跟住老闆話好勁咩？咁就唔知點答。係啊，其實咧我啱啱見到呢個朋友仔阿 Ann Lee 佢都講啱啊，香港地方細，咁變咗咧，你跑一條數，可能你個佣金好細，咁佢計個條數話，我幫你賣緊唔知100隻200隻嘢，但係 turn out 咧可能得幾百蚊咁，但係咁我點夠養我嘅團隊啊？咁所以大家有呢啲考量咯，我明。所以呢個
呢個咁嘅對立位，我覺得有一日會破嘅，即係究竟係佣金制贏啦，定還是我企硬收 fixed cost 贏啦？今日都仲係一個對立面，咁我唔知邊個會贏，咁但係個趨勢就係啊，呢個市場越嚟越多佣金制咯。嗱，我係中立嘅嚇，我作為一個品牌，同時亦都係一啲 KOL 嘅代表，我係嘗試持平呢件事情，我唔覺得邊邊特別好啲，邊邊特別咁但係兩邊都有難處，或者兩邊都有益處咯。呢個就係我哋唯有睇之後個趨勢會係點樣。係啊，咁等陣先，我打一行字，等下大家俾少少意見先。commission base 同埋呢個嘅 fixed cost 可能係 for post or reels 啊，大家點睇咧？阿 Jesslyn 都有講係 hybrid 咯，而家啱嘅，有時就係老底加 commission。咁但係咧，而家今時今日啦，今日嘅 KOL 都好醒嘅，其實佢個老底係等於佢平時收嗰錢咯，可能係。咁所以個 commission 對佢嚟講咧，就冇乜分別嘅。而家好多都係咁嘅，係啊，commission base 咁嗰隻咯。其實咧係你講埋先 ，sorry。唔係，我亦都知道係咪叫收回佣咧？我唔敢講，有一啲。KOL 咧係賣緊一啲即係一啲產品咁咧，咁佢背後有收 commission 嘅，但係佢就唔話俾佢啲 fans 聽。咁咧有啲人就覺得好有問題，有啲人就覺得冇乜嘢。咁我唔知大家覺得點啊？有啲人覺得喂，大佬你收即係難聽啲講，你收回佣你就出聲啦，對啲 fans 公道啲啦。咁都係有啲人覺得喂，大佬人哋個 business model 關你咩事咧？咁所以呢度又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對立面咯。係，其實你都知，即係我同某一啲嘅celeb 嘅 KOL 嘅 YouTuber 啦去合作嘅，咁佢哋咧就真係跑 commission。咁跑 commission 咧，佢哋又真係翻到一個非常好嘅數字。咁啲 brand 係 keep 住去揾嘅。咁啊，即係譬如話俾我覺得啦，即係如果係 celeb 嘅 level，其實我硬掘現兜兜俾一嚿錢你，其實好正常。咁但係而家我即係合作緊嘅一啲嘅 YouTube 嘅 channel 咧，其實佢哋係好願意去做 commission base 嘅嘢，因為佢哋覺得都跑到出嚟啊，咁樣。咁所以就其實我諗好 depends on 你自己覺唔覺得你係即係咁樣講呢一個字咧講得好敏感，係乜 monetize 到你嗰個 influence？係即係你係即係你係淨係得一條數啊，定係你係同嗰啲 fans 係好有即係佢哋係好 understand 你嘅，於是乎你介紹嘅嘢。佢哋 judge 完之後就真係會俾錢。我諗我諗係最犀利嘅例子喺香港一定係 Mirror 啦，但係唔需要係 Mirror 嘅，即係有一啲 influencer 自己做咗一件衫出嚟去賣，又或者某啲 influencer 同另一個 brand 一齊去聯成某啲嘢係賣得出。咁其實呢樣嘢已經係即係類似咁樣嘅 monetization 嘅 model 啦咁樣。係啦，就係咁咯。咁就我想唔想翻去你嗰個 presentation？ 可以啊，我哋跟住講下一個議題。我撳翻大翻嚟先啊。好，說YouTube 生存策略下次揾個機會再講。我諗呢個係另外一個 topic。YouTube 都幾難做。不過我發現咧，我唔知，我好似發現新大陸咁。但係我而家聽啲 YouTuber 講咧，佢哋好中意做一啲長啲嘅片。跟住我石蘭嗰段2個鐘嘅片有冇睇？我差唔多睇完，喂，嗰條係發人心醒嘅，即係作為一個我都係一個讀心理學嘅人咧，嗰條片係好緊要嘅。但我係想講嗰樣嘢，因為好多人話長影片唔 work，嗰個係夠極長影片啊，2個鐘嘅長影片真係好犀利，大家可以上網揾下石蘭呢個名。好，我哋翻翻去我哋嘅題目度。我想講多一點就係長影片對於 YouTuber 嚟講咧，佢 work 唔 work 係一件事，但係佢多咗個考量。我發現咧，點解啲 YouTuber 中意拍一啲長啲嘅片咧？因為佢可以攝多啲廣告。其實真係好單純嘅啫。係啊，佢拍一條10分鐘嘅片咧，佢攝唔到好多嘢。
佢拍一條20分鐘嘅，佢可以攝多1-2個。我發覺而家係有個趨勢，而我之前係好單純地，我係唔醒覺呢樣嘢嘅。可能因為我自己用咗3分鐘啦咁樣。係啦，同埋我可能用咗 YouTube Premium 咧，我從來都睇唔到呢啲嘢噶嘛。但係我最近同 EQ 講係咪啊？我哋中意做啲20分鐘、30分鐘嘅，因為攝多幾條廣告，因為對佢嚟講都係收入嚟咁。係喎，呢個我真係我都係最近先至 learn 到呢樣嘢啫。係，大家就放心，即係就算我而家有廣告都唔係我嘅收入，因為我係未達到收入門檻。好快㗎啦，你就係咁樣樣。搞好耐啦，即係我都唔特登咩啦。香港同埋外國嘅，因為我哋咧即係 behind the scene，我哋之前嗰幾日咧，我哋都傾緊香港同外國咧嘅 KOL 嘅合作。因為頭先都有朋友去講呢樣嘢，等我撳翻個 comment 出嚟先啊。喂，唔好意思，等我一陣。嗱，頭先有朋友都話唔同人哋英文嘅 KOL 可以做好闊嘅地方，咁啊香港同外國的確係有喺地域上啊，或者係喺個文化上，喺我哋嘅限制上係有分別嘅。咁啊，到底嗰個情況係點咧？嗱，我先要講香港嘅一啲問題先啦，就係香港到今時今日咧，都仲有好多品牌咧，佢選擇 KOL 嘅 criteria 咧，仍然都係流於老細中意咯，或者係老細覺得順眼咯。仲係有好多㗎，即當然咧係咁要望埋佢嘅 followers 啦，佢有好多10萬個 followers OK 啦，就唔使煩啦，用佢啦。即 engagement rate 我唔明嘅，今日都仲有好多人唔睇 engagement rate，即當然咧 engagement rate 仲有自己問題去再講。咁但係引申到個問題咧就啱㗎，你阿 Jensen 你都問過，其實可唔可以透露啲 KOL 有冇買 followers 嘅？我答你一定有啦。嗱，我唔敢講全部有，一定係有人冇嘅。咁但係據我所知 ，even 一啲好 top tier 嘅 KOL 都有買 followers 嘅。咁但係你唔可以 blame 佢哋嘅。點解咧？就因為個市場話俾佢聽 followers 緊要咯。就係因為老細淨係睇 followers，令到佢覺得唔買唔得。呢個 it's sad，but 就係個市場令到佢哋咁。咁啊，另一樣嘢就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係有啲叫做即係互拉黨噶嘛，集團式經營噶嘛。我最近就訪問咗一個，我又睇住佢由3000個 followers 變咗做而家有3萬個 followers 嘅一個 KOL 啦，即係都 KOL。咁我傾偈佢點解佢煮到咁多人咧？原來咧佢加入咗一啲叫做我唔知點解明叫互拉黨啦。咁就有一個嘛，係啦，佢就會有一個雞頭啊，總之有個人係吹雞嘅，咁就 add 晒啲人咧，就有即係嗰嘅100個咧，就入去佢嗰個 group 嗰度啦，係啦。咁嗰個 group 裏面是但一個出一個 post 咧，咁個雞頭就會吹雞，然之後咧嗰幾百人咧就全部都要去 like 或者留言個 post， 而咧個雞頭係會坑翻邊啲人冇做呢樣嘢嘅。OK，冇做咧就會踢翻走。係咯，呢啲有少少似啲商會咁喎，即係你有冇帶人嚟聽我個早餐會嗰啲 friend 喎？係啊，咁但係呢啲咧就係你變咗就係我哋而家市面上咪有好多啲 KOL 嘅平台嘅。嗱，我唔係話啲 KOL 平台唔好，但係呢啲佢就針對咗嗰啲 KOL 平台嘅盲點咯。因為佢淨係睇我呢班人好多 engagement rate 嘅，係咪先？佢真係好多啦，每個 post 都好多人 reply， 好多人 like 嘅。咁你咪變咗難搞好多咯。嗱，我唔敢講外國有冇，係啦，香港就一定有。我最近同一個媽媽級，佢都有1萬個 followers 啦，咁佢都同我講話佢都係 join 呢啲團咁樣啦。我問點解？因為佢發覺佢唔 join 呢啲團咧，佢嘅 reach rate 係冇人睇到。咁佢都想做一個 KOL 噶嘛，咁所以唯有去 join 呢一啲咁樣嘅我呢啲咁嘅團體咯。係。咁但係咧，其實同食白粉一樣㗎。係啊，你入咗你就走唔甩㗎啦。我個 argument 有少少咧，就係其實你用呢啲咧，同用即係對於個即係嗱，你聽我呢一句咧，可能你可以當係一個 marketers 去聽我呢一句。join 呢一類咁嘅跨群或者係你互 like 嘅 group 咧，其實等於其實同即係加 account 係冇分別。係啊。即係你 as 一個 marketer， 即係如果你坐翻喺 marketer 嘅位，係咪？即係因為但係對你要幫，即係你 suppose 你揾我去做宣傳，但係原來我係 join 咗10萬個啲 group， 原來10萬個啲 group 都係你 like 我 like 你，然之後你揾我去做宣傳嘅時候咧，
我嘅原來係 reach 唔到任何正常嘅人啊，啲人係唔會俾我 influence 到啊，咁嗰嚿錢咪即係當然我係想做 KOL，但問題我係即係咁講啊，我係冇辦法去玩到 KOL 呢個 game，無論可能係因為演算法啊，可能因為我自己做內容嘅能力啊，或者咩原因都好啦，但係我就玩唔到呢個 game，我就 influence 唔到其他人，但係我就想你俾嚿錢我，有少少唔係好 fair 嘅，咁但係就我都知道呢個係現實嘅存在，即係大家係有咁嘅情況。所以作為一個品牌咧，即係你嗱，無論係你自己揀 KOL 都好，或者你去揾 agent 揀 KOL 都好，你都真係自己要細心去 study 一下，你真係要 kick 落去，你真係唔可以懶。我陣間都會講，你唔可以懶，你都真係要望落去。咁但係我自己有個少少嘅心得嘅，當我接觸得多呢一類咁樣嘅互拉黨嘅 KOL 我發覺佢哋有一個共通點，係佢哋有一個共通點，其實唔係冇你想象咁難。一個正常嘅人啊。正常嘅 account 我同你啦，我唔會同你都會 follow 咗好多係 follow 啊，唔係講 followers 啊，你唔會 follow 好多嘅人噶嘛。呢啲 account 嘅特點咧，通常咧都 follow 1500或者2000個人嘅，因為佢哋要 join 呢啲互拉黨咧，佢必須都要拉咗人哋先噶嘛。佢有咁所以其實係啦，所以其中一個識別嘅方法咧，嗱我自己而家清一色嘅。我第一件事，我一定篩走一啲佢 follow 咗1500個人以上嘅 account，因為老老實實你正常嘅人都唔會 follow 1500個 account 咁，你邊度睇得晒啫？啱啱先？係啦，我自己立一立都係，即係除非你自己係一個好出名嘅事，都唔會咯。廣闊，其實真係唔會喎。係，即係我同大家分享一個心理學嘅一個 theory， 知唔知人嘅生活圈子咧，其實最多係150個人嘅咋。因為呢個係人嘅極限，你接觸嘅人就係150個咯。你多啲，你會 manage 唔到㗎嘛？呢花唔到咁多心神。係啦。咁喺 social media 嘅年代，我當你多啲啦，因為有啲人你唔識㗎嘛，你齋睇嘅啫嘛。咁500個、800個差唔多㗎啦，邊有可能有1500個人嘅啫？你咁得閒嘅咩？係啦，咁所以呢個係我自己一個少少識別嘅形式嗱。雖然我唔知嗱啲互拉黨聽到唔好意思，係啦，但係我真係發現係咯，即係我唔會揾啲1500個以上。又或者如果大家係有 join 啲互拉嘅，可以講下到底你哋 join 啲互拉嗰個感受，同就係我應該就唔會學石蘭咁樣用4個月嚟去抄呢啲互拉黨做條2個鐘嘅片嘅，但係大家可以講下感受。喂，你除咗頭先講即係數字主導啊，又話數字主導呢個問題啦，因為有數字主導，我哋先至會有互拉黨啊、買假粉絲啊等等嘅問題。咁創作等等嘅方面，你又覺得香港或者外國嗰個唔同係點樣樣嘅咧？我覺得外國我要利益申報啊！我接觸嘅 KOL 唔係淨係香港嘅，即係我都有接觸一啲台灣啊、內地啊，甚至乎喺外國啊、美國啊、歐洲嘅等等嘅 KOL 我都有接觸過。咁我發現咧，香港品牌最大嘅問題就係仍然有好多人係當即係佢覺得個品牌要主導嘅創作。咁唔係唔好嘅，我明嘅，因為大家都想sell 嘢啊嘛，生意嘛。但係我確實真係試過。我揾一個拍片嘅，即係佢哋揾一個拍片嘅 KOL 啦。咁個 KOL 都出名嘅，出名拍短片，有20零萬個 follower 嘅，即係佢啲片都 keep 住每一條 views 都有10零20萬個 view 咁樣咧。咁佢揾個 KOL 去做一個宣傳 ，and then 咧佢係寫晒一個劇本同埋對白係俾呢個 KOL。咁我就覺得喂。我就覺得有啲問題，喂，你其實你揾緊一個 KOL 啊，定係揾緊一個 production house 先？係。而咁啱有趣嘅咧，就係嗰個即係嗰個 KOL 係一個燥底嘅 KOL 嚟嘅，即係我都係第一次同佢合作。佢就我都發現，原來佢真係極暴躁喎，係咁講晒錯嘅，唔錯，唔知乜咁。即係最尾我要花好多時間同嗰個品牌去解釋，喂，其實咧就真係唔係咁好嘅，因為我都同大家講一次，即係我自己崇尚嘅就係你用唔得你 KOL 嘅，你都必須要相信佢係最識去 sell 自己，或者佢知道佢 focus 中啲乜嘢。係。咁我永遠同 KOL 合作咧，我係會俾佢哋做主導，即係當然啦。
我係會修正佢一啲離譜或者講唔同我講嘅嘢啊。但係我用佢嚟做 base，我去 add on 咧，咁成件事嘅效果會舒服好多咯。咁呢個係外國，我見到大部分都係外國嘅品牌都係咁。咁但係咧係香港係比較特別啲，想揸得緊一啲，想揸得緊啲咯，係嘛？即係我諗有陣時即係如果作為一個觀眾啦，唔好話作為一個 marketers， 唔好話作為一個咩人啦，就當我自己本身係一個觀眾啦。有陣時我見到哇，你做嗰個廣告，初頭我係一路睇住你個古仔，臨尾你原來係廣告嚟嘅喎，其實又係有 surprise 嘅話咧，我係接受到你呢個廣告喎。即係我睇 KOL 的話，因為我本身係中意一個 KOL， 我本身係中意呢一個嘅 YouTuber， 然之後咧佢用佢嘅方法表達完之後咧，創作完之後咧，嗰樣嘢原來有 surprise 係廣告嚟嘅，即係我都會有，即係對個品牌同對個 YouTuber， 我覺得都係加分。但係如果係擺到明，原來你遞咗份劇本俾我，我要係即係照住嚟讀嘅話咧，其實係 fans 一定睇得到嘅。同埋咧，我都有唔好，係咯，我都接觸過一啲YouTuber， 我覺得佢醒嘅。其實咧，佢係已經係寫定好多劇本，寫定好多劇本。咁但係咧個品牌名係空嘅。咁所以咧有一個品牌揾佢嘅時候咧，係啦，咁佢就即刻將嗰個品牌或者 related product 就落去，而成件事又唔知點解係好勁喎，係個古仔好聽，好笑喎。即係可能係一輪好笑，唔知搞完一大輪之後，最尾你需要呢個產品，咁但係成件事好 smooth， 好勁，同埋佢好快翻貨，因為佢一早寫定啲劇本啊嘛。咁我覺得係 OK 喎，即係你唔好理人哋咯嚇，但係佢 sell 得到個品牌。但係其實你細心諗咧，無論係一個水壺啊，或者係一個朱古力，佢都係咁樣 sell 嘅啫。但係佢成個故事，最後尾係真係打得出呢個產品，咁我覺得係勁咯。係真係有啲 YouTuber 係做創作嘅，佢係做好多呢啲有啲 candid 嘅劇本，係有啲料到。但係都係嗰句，就係佢用佢哋嘅 style，即係佢哋嘅創意，就唔係你嘅創意咯。呢個係好緊要噶嘛。呢個係難嘅，即係我諗應該咁講啦。即係如果我哋自己作為一個 marketer， 我哋睇第二個 brand 去做出嚟嘅嘢咧，有陣時我哋話，哇，做啲咁嘅嘢出嚟啊，咁 hard sell 啊！但係當自己去做咧，就好容易跌落一個做到好 hard sell 嘅一個咁嘅地步，就係咁樣樣。我同埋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嘅情況，都係合作嘅模式嚟嘅，就係咧，即係其實好似你頭先講俾埋個劇本，只不過咧就唔係點講咧。我試過聽過個咁嘅 F&B 嘅一個 case， 咁你就即係我當你係客啦，你就送嗰啲嘢食上嚟我屋企，咁我初頭諗住就可能係我同屋企人食下，跟住影相拍片咁樣，但係原來咧佢有條 crew 跟上嚟嘅，佢拍完之後咧，我哋係成為咗佢啲 creative asset，咁當然臨尾係傾嘅，但係咧係想用呢樣嘢代替咗其他嘅方法去得到呢啲 creative asset 咯。係，即係有啲咁，所以都形色色、林林種種啦。而家因為我發覺就係好多人開始將嗰個 KOL 或者即 influencer 就當咗係一個 celeb 咁樣做。即係你頭先講嘅成件事咧，如果係一個張敬軒咁樣啦，你成件事好似冇乜問題嘅 ，make sense 係啦。咁但係咧就係因為即係 influencer 都有好多種。我舉個例子，我中意用阿冰嚟做例子嘅嚇，因為阿冰本身唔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佢係因為個台而紅嘅，啱唔啱先？係佢因為個台而紅嘅，咁所以咧佢擺喺 celeb 個位咧，你唔覺得好突兀嘅？因為佢嚴格嚟講，佢係一個藝人。好啦，咁但係點解有啲人調翻轉？如果我係一個我係唔關事嘅，你本身係做 content 嘅，咁啲人中意佢，因為 content， 你突然之間因為 content 而擺咗個 celeb 個位咧，其實係有少少怪嘅。所以點解我話小獅嗰個 campaign 我唔係佢做得唔好，但係點解有好多人你睇翻啲人嘅 comment 就知，哇，點解你擺小獅上嚟啊？因為佢本身係一個 key opinion leader 嚟喎，佢唔可以係一個 celeb， 係有啲咁樣嘅 argue。嗱，我係持平啊。咁但係我就想講阿冰，因為即係 influencer 都有好多種啊，有啲係即係 artist 嘅 influencer， 有啲係真係因為佢 content 而出色，而成為一個 KOL。
咁但係你點樣擺個位咧，其實都好考啲 marketer 嘅功夫咯。頭先你話咧 KOL 咧好多時揀 KOL 作為一個 marketers，好多時咧揀唔揀到某一個咧就係老細 like 唔 like。咁有冇一啲嘅，即係我唔知有冇一啲嘅 tips 可以俾到啲 agency 嘅，你 sell 嘅時候咧點樣能夠令到個老細 like？呢條係我冇之前冇問過你嘅，即係突然間我咁樣諗嘅，即係我以前咧就係會，即係當然我做 agency 啦，我自己本身就係我就比較少時間喺 in house 嘅。咁我自己係我諗啊，大家睇我寫嘢都知道我係好數字嘅，好 present 好多數字。咁咧我就好多時咧就係嘗試用數字去 present。咁但係咧其實咧同時之間咧可能我都會穩定一啲，應該點講咧？穩定一啲嘢，嗰啲嘢咧就唔係 present 俾我個對家睇嘅，即係唔係 present 俾我嗰個點講咧？即係對頭人睇嘅。咁我係等佢哋有得 present 俾佢老細睇。即係我除咗要 present，因為通常咧，如果係即係唔係最老細嗰個，通常唔係見最老細嗰個先噶嘛。咁通常見一啲可能 middle management 啊等等咁嘅人先。咁即係譬如話，我如果見到你，咁可能你係會問我啲 factual 嘅嘢啦。咁我一定要 prepare 嗰啲俾你噶嘛，即係我唔可以 skip 嗰啲嘢。但係同時之間，可能我要首先俾櫃桶底要有啲嘢係等你可以 present 俾你老細。咁係，我覺得嗱係啦。我覺得第一件事，如果你見 middle management 先，如果個 middle management 唔知自己老細嘅口味嘅話，係抵打嘅，係要打 pat pat 嘅。你約略應該知道咧，你老闆大概中意咩類型啊？嗱，我自己嘅做法，以前一直你嘅做法就係我係會揀一啲，即係反正老闆都係睇樣噶啦。咁首先即係好大張相先啦，二來就係揀一啲好唔同 style 嘅。有反差，咁佢睇得好唔，你起碼同埋咧，你就會知道，因為佢自己 up 噶啦，呢個幾好啊，咁你就知道，咦，係嗰隻啦，係嗰隻啦，咁你就啱落去，你或者櫃係啦，你櫃桶底可能就喂，全部都係同一個款嘅，但係有幾類嘅人咧，咁跟住佢先係咁，跟住佢通常就係望 followers 噶啦嘛，呢個followers 多啲，或者呢個個錢低啲，係咁樣去噶嘛。同埋我 side track， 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咧？我呢個係乜常態咧 ？Even 你唔一定做 KOL 嘅嘢，你做一啲你拍一個廣告，拍一個 KV 啊，一啲硬照嘅廣告咧，我都會睇埋究竟嗰個 model 有幾多 followers 㗎？呢個好緊要，你諗過？因為咧嗰啲 model 咧好中意，好想多啲人認識。咁佢拍完嗰個廣告之後咧，佢自己會幫你 share 埋噶。你又多一個去過地鐵燈箱度影一張 selfie 咁樣。係啦，所以咧嗰個都變咗以前即係揀 KV 或者做呢啲 model，你都係揀順眼。而家你都真係要望埋 followers 噶。係啊，因為多一重嘢去做啊嘛。係嗰啲就係就係 plan 咗所謂送嘅，即係一啲 bonus 啊。係嘛？好啱啊！喂，我哋講埋隔離先，係咯。我哋今日我哋講幾耐？哇，好開心！係啊，你講咗好多。我哋有排講啊！嗱，我哋繼續落去啊！大家唔急噶嘛，係嘛？我哋慢慢討論嘅，係啦。我想講外國市場，或者我自己接觸得最深刻嘅就係佢哋對於數字係非常之講究嘅。我曾經做過一個即係外國嘅電商啦。係即係最即係都幾 top 嘅電商啦，係都唔使我講，係佢自己計咗條數俾我睇。嗱，我想揾你呢一個KOL，因為咧我發現咧近呢3年咧佢嘅followers 有幾多高咗去幾多 ，and then 咧佢近10個 post 嘅 engagement 咧係幾多，係即 average 係幾多。咁我哋公司有條 formula 嘅。就係呢一個 A 再加呢個 B
再乘一個唔知咩 multiply 咧，就等於呢一個錢嚇，所以咧我哋就會將俾呢個錢你。哇，大佬，我都俾佢嚇一嚇，哇！即係佢都熟過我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堅喎，但係呢啲就係人哋外國做嘢嘅方式咯，做功課啊嘛，即係做晒功課嘅喎。你冇得 charge，你同埋你點兜啊？你想拗多啲都唔得，係咪先？嗱，我哋真係計晒數噶啦，咁樣咁我哋係咁多錢。即係當然你話 team D 唔係唔得嘅，咁但係我哋就真係 based on你呢幾個 factor 而計出嚟嘅呢條數，喂 impressive 嘅喎。你作為一個即係代理人或者你作為一個 KOL，你講唔到喎，你兜唔到喎。又或者你要 team D 就佢都會問你，你可以俾多啲乜嘢嘢咯，即係唔可以喺一個 standard package 就 team 到啲咯。係啊，同埋你知 KOL 傾啲嘢好浮噶嘛。我通常睇得最多就係我送兩個 story 俾你嗰啲咯。我唔知你知唔知啊？我出個 post 可能2萬蚊，咁唔緊要啦，因為你就我送兩個 story 俾你 ，story 喺某啲 KOL 係覺得唔使錢嘅，但係其實咧，即係我哋 marketer 知道咧 ，story 係最能夠 reach 到佢 followers 嘅一個渠道嚟噶嘛。但係咧喺 Threads 度咧就見得最多人 complain 咧就係話邊個 KOL 啊，又話送個 story 俾我啊，點知又亂做一通，嗰個 story 都冇關係嘅咁樣，求其影張相就話 story 啊咁樣，即係好多因為就係送咯， complain 因為覺得係送啊，好多人覺得送嘅啫嘛。咁所以我哋呢個要捉得緊啲咯，係，我覺得睇得好啲咯。好，同埋跟住我哋再講落去啦，就頭先講咗啦 ，KOL 主導嘅創造啦，啱嘅，我發覺同外國人最同香港人好唔同嘅地方，佢哋好注重你條片擺喺邊度，同埋嗰啲咁嘅肖像權嘅。你放喺唔同 channel 咧，佢真係逐個 channel 計你錢噶。呢個我都幾關心好多。啱啦，係啦。咁啊，另外帶貨我最後尾想講咧，就係咧，外國係好唔係叫好中意，係有一樣叫 negative marketing。咩為之 negative marketing 咧？就係你係專揾一啲形象差嘅 KOL， 然之後你 sponsor 對家嘅嘢俾佢，真係有噶。嗰啲咩食白粉啊、食大麻嗰啲咧，我就對家嘅嘢俾佢，有噶，好得意噶。香港係冇嘅，香港係好君子，但係外國有好多呢啲 negative marketing 好特別嘅，即係我都唔希望香港會做到咁。但係都唔係唔好嘅，即係大家有 budget 咯。喂，唔係啊，其實咧都未必，即係嗰個層面咧，個諗法係個諗法係一樣，只不過就唔係浮咗喺 KOL 呢個層面。即係譬如話咧，嚟講君子啲咧，就係好多時有陣時你會問，喂，我隻 ad 咧，我隻 ad 係咪可以 target 翻對面個 brand 㗎咁樣？即係 Google Ad 啊，即係我關鍵字，有啲人就話，喂，唔好啦，target 對面個 brand 好似唔係好咩咁喎咁樣。我呢個喺香港同台灣都聽過啲咩 case，我接觸嘅客戶當中，咁啊亦都有一啲人咧就即係講緊就係你話即係target 對面個 brand 啲乜嘢嘢，其實我諗喺 forum 嘅層面就容易啲，即係見到呢啲咁嘅嘢咯，因為嗰度即係打手嗰啲係啦，相對係即係特登做啲 case 出嚟，然之後就即係借刀啊咁樣嗰啲，即係喺嗰啲層面，因為嗰啲係比較 anonymous 啊嘛，即係唔係我要有名有姓Jensen 出嚟講呢一樣嘢，咁啊瀨嘢啦。咁但係唔係喎，anonymous 喺 forum 嘅世界度，咁我叫嗰個人叫 Jensen 都唔代表嗰個人真係叫 Jensen 嘛。講開一啲即係形象差嘅 KOL 咧，其實我發現都有人揾佢哋做嘢㗎，即係我都認識一啲即係形象比較差嘅，但係佢哋都有一啲 job 就係一啲我而家發現最多係啲咩咧？係啲大陸嘅探店嘢，係啦，係咩話？因為即係可能我即係啲內地嘅嗰啲探店啊，嗰類咁樣嘅 job 係啦，即係嗰啲去啲咩深圳咩眼鏡城啊。嗰啲咧係啦，即係神秘顧客嘅類 friend 啱啦，即係類似喺佢呢個角度，佢品牌保佢都冇人識，係啊，咁我話知關 negative 啫，係啊，咁佢又收得平，我望佢，喂，我話知你10個人鬧緊佢啦，起碼有1個人認識我嘅品牌，
OK，係啦，所以咧即未至於外國嗰啲即係咁衰，即係 sponsor 對家啲俾佢，但係咧形象硬差 KOL 咧都係有市場嘅。係百貨應百客啊嘛，真嘅。真係好笑，長知識啊！今日真係講咗好多呢啲奇怪。喂，我哋繼續落去啊！你即係繼續落去。時間冇所謂嘅，因為 YouTube 嚟啫，呢個係大家大家最多係等今晚歐聯啫。今晚歐聯好似4點鐘嘅，咁所以就應該而家仲有成4個幾鐘。係。咁我哋跟住做咩啊？講咩啊？講劇啊？講下其實我其中一樣嘢好想聽你講咧，就係有冇一啲好鉗嘅例子，就係你見過人哋啲 influencer， 即係見過人哋啲 brand 點用 influencer 啦，又或者係啲 influencer 做出嚟嘅嘢係好鉗啦，就令到即係大家睇完之後好 surprise。有冇啲咁嘅例子，大家可以講下，大家輕鬆下。我覺得 influencer 鉗其實一定有嘅，但係我費事批評人哋啦。即係總有啲人係話是但啦，個客叫我做乜我就做乜噶嘛。係啊，咁你會講嗱，跟住數字會反映一切嘅。其實咧，你明明嗰個 KOL 咧，平時係即係1萬個 like 嘅，零零舍舍講客嗰啲嘢咧就得3000個 like，咁你就知啦。因為又唔係每一個 KOL 都真係有心機去幫你諗個 product 㗎。咁我發覺喂，受人錢財替人消災。你想我講，我咪照講咯，係啦，錢我照袋，係啦，咁啊收唔收到錢又唔關我事。但係兼且而家都未必受到人錢財咧，可能你係俾件嘢我嘅啫，即係燒乜鬼災嘅，先可能佢哋咁諗。啱啊，同埋頭先都有個即係鉗嘅例子，頭先講過啦，即係寫埋劇本啊，咩都有啦。咁我人生最中意分享嘅例子就係我有同你分享過啦，就係我揾一個 KOL 做一個化妝品嘅品牌。係啦，咁咧我就即係你知影埋相啊，做埋嘢啊，寫埋 post 俾佢啦。跟住咧佢就將我嗰張相咧，我好似人哋一睇相嗰啲圈我呢度有乜粒墨啊，嗰度有嘢啊咁我特登用 KL 就用 AI 製造咗一張假相嚟啊。咁但係咧，我哋大家睇下示意圖，但係呢個咧其實係我係用真係佢真係將相咁樣圈㗎，呢啲圈係真嘅。我係跟翻佢圈嗰啲位俾我，佢同我講唔該，你幫我執呢啲位。佢仲要咧係即係藍色啊、綠色同紅色係有唔同嘅意思嘅，我唔記得咗啦。係啦即係可能有啲我明嘅，即係譬如佢頂頭因為嗰啲頭髮亂咗，係啦，咁咧唔該你 P 咗佢，因為老老實實啦，即係我女仔。可能係我聽過，因為呢個品牌本身好似話嗰個阿姐都係出名好挑剔嘅。係咁但係咧哇大佬你都唔係搞到好似睇相嗰啲圖咁樣嘅我係我 O 咗嘴。咁但係當然喂你錢又收咗，咁你都要執㗎。即係我明，因為我唔係女士啊嘛。佢可能呢度眼袋大啲，咁我明咯。咁但係有啲我真係唔明喎。有啲唔係，譬如嗰支位嗰個位有少少反光，可以唔好令到佢反光咧。哇，真係辛苦。但我明咯，我再諗深一層，佢又係將呢一樣嘢變咗做一個好 branding 嘅 level。係，佢當佢係即係有一隊好大嘅 crew 去幫佢影呢一張相，但係 which 本來係一個即係冇咁大嘅 project， 唔係咁大嘅 scale 嘅嘢，本來唔應該係。係咯，所以就明啦，啱啊，係咯，而即係最抵死一張尾咧，我發覺佢冇用呢張相，即係執完之後佢冇用，即係當然啦，影咗嗰輯相有幾張嘅，係，咁呢張最尾執得最多呢張，最尾佢係冇用，即係不過執完之後唔用呢樣嘢又真係喺 marketing 即係幾常見喎。咁佢買一輯相咯，我明嘅，即係佢係買咗張，可能自己收埋有用。因為我發覺我聽得最多，即係除咗 cosmetics 之外咧，就係相機係好中意買相嘅，係即係嗰啲相機揾啲photo 影完之後咧，即係尤其是嗰啲 KOL 嘅攝影師影完之後咧，原來佢哋係會買翻嗰啲 KOL 影嘅相嘅。係啊，呢個我都係即係最近長知識。喂 Cora 執咗咩？有個朋友就咁問啊，CK 就咁問，係咪執咗之後過唔到 regional 定 global，
嘅 standard。我覺得唔關個高部事咯，係可能係去到嗰個係香港嗰個阿姐 level 啫。哦，OK，係。咁但係執完之後唔用，我其實大家即係做要幫手做 creative 嘅朋友都知道好咩，但係只不過佢最厲害嘅就係佢搞到好似通勝畫嗰啲即係個人樣係咯，逐個圈咗出嚟咁樣。係咯，因為我即係你知咧，即係女仔 P 圖係已經有自己嘅心得㗎啦嘛。我最近聽過，即係唔關 marketing 事一個例子，就係我而家發現咧，即係如果原來而家啲人內地結婚咧，咪有好多伴娘啊姊妹咁樣嘅。係，我而家聽到原來最新嘅玩法咧，就係個攝影師影完之後咧，就掟去個姊妹 group， 然之後咧逐個姊妹執㗎。係啊，佢有條 loop 嘅，姊妹 A 執完咧就掟出嚟，就即自己嘅啫嘛，係啦，咁就俾姊妹 B， 係啊，即係當完成咗成個 loop 咧，佢先至會出嗰張相嘅。唔係喎，你諗下，姊妹 A 執完之後俾姊妹 B， 當姊妹 A 知道姊妹 B 執咗某啲嘢之後，自己又想執嗰啲嘢喎。咁呢個 loop 係永遠會㗎啦，係啦，我唔知，但係呢個係我都係又係長知識，因為好特別嘅事情。係 ，OK， 好啦，咁呢個就係我人生我幾嘅經歷，我 send 俾你都笑啦，大佬。呢個真係好特別嘅例子。我唔敢話佢唔嗱有要求係好嘅，係啊，但係佢再一次用一個可能佢即係只持做開啲 global brand 或者用 branding 嘅 level 去 measure 一個 influencer 嘅 output 咧，我覺得要 manage 翻 expectation 咯。係。除咗呢一個之後咧，會唔會有一啲係類似喺啲 stress 度啊？因為而家咁 stress 係咁 hit 啦，個個都擺咁多時間落去啦。有冇一啲類似係啲咁嘅例子咧 ？Fresh 我而家聽過因為我而家啲品牌唔識玩 Fresh， 或者係對於 Fresh 仲係好陌生，所以我而家見得最多嘅就係唔該，我有一段字你幫 copy and paste。係啊，唔好改我，係啊，我俾 copy and paste 你就俾即係我就俾翻幾嚿水你啦，即係我而家聽得最多就係呢啲嘢，即係唔好煩。OK， 係啊，我純粹要個量啫，即係居馬費，俾個居馬費你 copy and paste。我一聽得係啦，咁當然啦，即係 Fresh 我哋大家都知道係一個有 potential 嘅平台，係啊，但係而家有幾多個品牌玩得好好咧？因為我最近都有同啲一啲同學都傾緊。因為你投入 fresh 唔係唔好，但係你都要有一啲心力。係，因為同你頭先我有一個同事，即係有個朋友仔都講得啱嘅，因為你唔同嘅平台咧玩法係唔同。咁如果你手上嘅人腳係唔識玩 fresh 咧，其實你夾硬開個 fresh account， 然之後將嗰啲你平時 IG 講啲嘢上去係冇意思嘅。係。我經常都係強調嘅嘢，唔好為開而開。如果你冇心機做，或者你冇信心營運得 fresh 係好跳脫嘅話咧，你不如唔好開。開嚟做乜啫？我諗個 expectation 就係有啲 brand 就會覺得開咗，即係反正我對手都有啦，咁我就冇理由唔做下。咁但係就亦都 expect 唔到嗰個，譬如話。用做嘅 mindset 或者要求同事嘅 skill set 都可能係即係超出自己預期都唔定嘅，所以呢個係係啦，同埋呢個係 in-house 嘅 mindset 啦，真係我開一樣嘢我要 manage 嘅喎，係啦，即係唔同嘅 agency 我接嘅做乜，我開一樣嘢我就要 manage，咁我要投入 resources 落去，係咪我而家人腳做得到咧？咁當然咧，你有好啲人唔想諗咁是但啦，我咪就係將啲嘢 cover 佢咯。但係如果你係一個有要求嘅 in-house，你應該都要諗清楚你自己係咪可以有咁嘅 resources， 係啊，同埋有咁嘅心力，同埋有咁嘅 creativity 去 support 呢樣嘢。除非當然你係揾一間 agency 做，咁例外啦。咁但係又係而家 cut budget 嘅年代，你確實未必真係可以 manage 咁多個 channel。係，尤其是我諗 stress 你要慢慢 build up， 即係而家因為始終係新啦，你始終係慢慢 build up 啦。距離到自己能夠跑到數嘅嗰個距離都即係真係有啲遠啊。但係大家一齊玩落去咯。咁我見到都有啲品牌係做得幾好嘅，但係清一色嘅係其實好跳脫咯。
係跳脫好玩 creative 要轉得好快嘅嘢咯，因為呢個都係即係 Gen Z 喜歡嘅事情。同埋你始終基本上佢嘅演算法都係一定要你傾偈，即係一定要留言多啊，要傾偈不斷，人手置頂呢個 post 啊。咁所以如果你唔係啲活潑啲嘅嘢，等啲人一係活潑啲啦，一係白卡啲啦，咁啲人先至會不斷喺你嗰個 post 係講完又講，死講唔停咁樣。係啊，同埋你諗下，你要用好多心力去應付啲白卡嘅。係啊，但係未必，即係你要睇下，唔係每一個品牌都有一個咁跳脫嘅。譬如即係你做金融啊，做嗰啲咧，你好難玩得咁開心嘅。我記得我即係純粹分享一個嘢咧。我以前我有做過好多年電信噶嘛。咁我就揾咗一間好跳脫嘅 agency， 佢就幫我 manage 個 Facebook 啦。咁咧，我嗰個品牌咧就即係你知電話商就總有啲情況係收唔到噶啦。咁你啲收唔到咧，即係啲情況咧就會有啲人就鬧佢噶啦嘛。咁咧我個好跳脫嘅 agency 咧，佢係即係居然係佢夠膽啊！喺鬧佢嗰啲，喂，你收唔到啊嘅留言咧，佢真係夠膽去 reply 一張圖。嗰張圖係咩咧？嗰張圖係燦實，寫住百貨應百發，應住這句話。哇！我呆 Q 咗，但係咧，我又覺得即有幾過癮喎。而最後尾咧，好幹嘅咧，就係competitor 咧係有人讚賞，喂，你個 agency 夠 pop 喎，可以做呢一樣嘢喎，你居然可以救翻即係夠膽話一啲其實唔係好 make sense， 大佬你刪卡啦，梗係收唔到啦，係去做啦，我係持平嘅，但係我覺得有時係都幾敢用咯。咁我覺得今時今日，如果你 fans 可以玩到咁盡咧，其實係你會賺到好多流量。係，但係要明白流量唔一定係。一定係幫到手，流量係流量，係咯。我記得咧，你講電信咧，其實因為尤其是以前做media 嗰邊嘅時候咧，有啲電信嘅客咧，永遠將新 plan 嘅 post 咧變晒做 dark post 出廣告就算。我唔知，即係你有冇聽過啲咁類似嘅經驗？就係因為新 plan 就實係俾人鬧。實係俾啲舊 plan 嘅人鬧，我個舊 plan 你都搞唔掂啊！你做乜嘢出新 plan 啊？出新 plan 啊，又平過我嗰個 plan 啊！跟住就通常係一大串咁，於是出咗一 dark post 咧，就係我有你鬧，我唔還口，但係咧嚟到我個 page 咧就見唔到呢啲咁嘅嘢，冇眼屎乾淨盲就算啦。所以我嗰陣時咧即係分享少少嗰陣時咧，結果咧我就做一個 KOL。做咗個 KOL 揾個 KOL 拍一條片咧，就係因為佢時好想做 branding， 咁但係你知咧講呢啲咁嘅技術啦、快啊、速度就一定俾人鬧。咁於是乎咧，我就諗一條橋，我哋就唔好講呢啲嘢，我同你講懷舊你有冇諗過以前我哋打個電話係幾簡單啊？我哋係要揾 SMS 同台先可以 send 到噶嘛？係啦，咁嗰陣時我就加埋你以前睇咁多電信嘅廣告，我用個回憶去避開晒所有 technical 啊、速度啊、whatever 嘅嘢，結果嗰條片係爆到喺嗰年代嗰十年前、十幾年前，我係可以用一個幾萬蚊嘅 budget 攞到1 million 嘅 viewership。OK， 你其實就係因為都講到幾出噶啦，嗰條片應該。係啊，咁就係因為大家你要首先我揾個啱嘅 KOL 啦，然之後就我避開晒呢啲所有 technical， 我知你講呢啲咩速度啊、快啊咩死梗噶啦，你 sell 懷舊咧，反而係會 OK。好啦，喂，唔得，我哋繼續落去。你繼續就係咪同即係俾一啲嘅意見？係啦，我哋都差唔多要一個 ending 噶啦，係啦，我哋都講咗，哇，我都冇講咁，唔緊要，大家傾得開心。係啦，即係如果你覺得頭先我哋好多廢話，或者你覺得嘢唔係好啱聽嘅，唔緊要，即係跟住呢兩張 slide 咧，係啦，就直接啲嘅，
直接啲嘅，即係你問我嗱，我唔知今日聽嘅人有幾多係品牌，有幾多係 KOL， 係因為我有認識有一兩 KOL， 佢話佢會聽翻嘅，係因為佢哋即係調翻轉 KOL 都想知道品牌係應該做啲咩，諗乜嘢嘢，或者佢啲咩係啱嘅。咁所以你問我咧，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品牌或者一個 agency whatever 啦，我覺得而家得3隻字就真係唔好難。過往咧太多品牌太懶啦，你淨係睇。可能淨係睇 followers 係啦，跟住你就掟個嘢俾佢，然之後你就怪佢唔 work 係啦。咁所以咧，而家有好多嘢要做嘅。第一件事咧就係唔該你細心分析啲數據，同埋我經常一定要講一樣嘢就係，大家成日都話睇 engagement rate， 但係你數嘅 engagement rate 啱唔啱咧？我自己嘅習慣，我係淨係計佢有賣廣告嘅 post 嘅 engagement rate 嘅啫。呢個係好緊要嘅。Frankly speaking。你揾個 double mate， 佢每個 post 都好高 engagement rate， 但你一叫佢賣嘢，突然之間得翻200個 like， 點解咧？因為有好多 KOL 係淨係識得賣自己，但係唔識得賣產品嘅。而我哋需要嘅嘢就係我想佢幫我賣嘅產品啊嘛。咁咧最好嘅方法就係我係淨係睇，我通常習慣啦，我唔該你，我叫 agency 又好，或者我自己數好，唔該你數翻佢對上5個同品牌合作嘅 post 嘅 engagement rate。跟住嗰啲 agency 就會秒我，哇！即刻咁麻煩㗎，即冇個我有咯，數俾我睇咯。咁就呢個就係我做 brand， 即係我哋做一個品牌我要做嘅嘢咯。因為真係好多你知我稱之為狗公 effect， 咩啲狗公 effect 咧就係嗰啲尤其是啲女啊 post 咩都一堆人 like 噶嘛，咁我要阻截呢樣嘢，我就唯有我真係淨係睇佢平時點樣 sell， 呢個都好考技巧，你就知道佢平時有冇心機幫你 sell 一樣嘢，定係正如你頭先 Jensen 所講，佢就咁攞住一支嘢，然之後 copy 人哋算啦，係咯，呢個係好緊要噶。嗱 followers 即係睇，我覺得 followers 唔係唔睇，但係你搣到一個門檻咪算咯。大概即係你問我一個1萬嘅同一個5萬嘅，我覺得冇乜分別噶。我就即係我過咗外國都係咁嘅。佢一開始佢可能搣到總之你5萬以上嘅，你留一堆俾我，跟住佢就對佢嚟講冇分別噶啦，佢就睇 engagement rate 噶。係咯，咁我就要求高啲咯。我真係一定要睇同品牌合作噶啦。即係當然，除非佢係一個全新嘅 KOL， 咁冇辦法啦，你冇 reference point 啦。咁但否則嘅話，應該係要咁樣去做法啦。嗱，呢個係第一點啦，係嘛？係，同埋咧，我想講少少 followers 呢樣嘢。唔好意思打斷你，因為咧 followers， 因為而家咧，譬如話譬如話 Threads 啊，又或者 Instagram， 佢哋嘅玩法真係完全唔同，即係佢唔需要因為你只得1000個 followers 而唔俾10萬個 reach 你啊，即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即係可能你得1000個 followers， 但係你個 post 你寫嘅嘢夠絕核咧，其實一樣有可能係10萬個 views 啊，5萬個 views 啊，即係一樣有呢啲事情發生。所以個 followers 亦都有啲情況就係你有10萬個 followers， 但係最終你嗰個睇你嘅人咧，可能只係得1000幾百，即係都有咁嘅情況發生。因為而家嗰個都唔係純係一個 social connection 咁簡單，佢係一個 recommendation， 所以 followers 呢樣嘢咧。係參考，即係我諗唔可以唔參考現實啊嘛。但係同時之間，我哋亦都要面對現實，就係嗰樣嘢未必俾到 performance 我哋。尤其是 Threads 咯 ，Threads 真係好可以好爆特別嘅，係咯。即係我你知我嗰個我有個私人嘅 account 咧，我得幾百 follow 我都冇特別去做啦。咁我哋成日講啲無聊嘢咧，我有幾個 post 都係幾千個。like 咧，跟住有2-3個 post 係有幾十萬個 view 嘅，係一啲好無聊嘅嘢。咁就 Threads 係中意一啲無聊嘅嘢，所以真係唔關事。呢個年代就我覺得 followers 冇大家想象中咁緊要，甚至乎係越嚟越唔重要。係好咁啊！第二樣嘢其實頭先都講咗噶啦，即係而家都開始嘗試嗱直接去，如果有時間或者有心力嘅話，係啊，即係試下直接去 reach 一啲 KOL 啦，係啊，即係建立一個比較長久啲關係。香港有個品牌唔好嘅地方，香港品牌有個好唔好嘅地方，其實佢哋好少翻兜 KOL 嗰份，就係洗咗一陣，跟住就覺得我試下其他人啦，係咁樣噶嘛。
係啊，好少有翻兜噶嘛。有冇新人介紹啊？係咯，成日都問有冇新人介紹。我以前做 media 就係咁啊，有冇新人介紹？但其實唔應該係咁樣咯。即係你大家都知道，如果一個 KOL 係 engage 好嗰啲 fans 有班鐵粉咧，其實你不斷揾佢咧，係不斷有生意翻嚟。即係呢個係而個真係要建基於你同佢建立一個即係好嘅即係合作關係咯。我記得咧以前有一個品牌，即係自己去咗啲 blogger 活動咧。以前仲有啲 blogger 活動會邀請我，而家應該唔單止因為我唔喺香港啦，就算我喺香港都未會邀請啦。而家就唔係啊，同埋而家冇 blogger 嘅活動㗎，係都係冇嘅呢樣嘢㗎，係即係咁樣講啊，即係以前有即係有啲品牌咧係有個手機品牌咧，佢係每次都揾嗰堆係鐵膽，但係咧其實嗰堆數字未必一定係最好，但係咧因為佢一路養住 excuse me 睇住嗰個 product 一路點樣升級啊，睇住個 product 啲 features 點樣演進啊，於是乎嗰陣人講出嚟嘅嘢咧，即係佢唔單止係，因為咧如果唔係咁樣咧，可能講嗰啲好 factual 嘅嘢，太 factual 咧，其實就真係好悶。但係咧，如果譬如你話咗俾我聽，原來過去嗰2-3代佢曾經有過呢個 features， 只不過有啲乜嘢人唔 like，所以就而家轉咗到呢個 features。即係你會想聽呢啲古仔，你會想知道嗰個演進啊，明明嗰個好好嘅，點解冇咗啊？咁樣你講得出嚟咧，嗰個古仔就有人聽。咁所以對你個品牌熟唔熟啊？即係就係呢一啲咧，即係你可唔可以養住啊？可唔可以翻兜啊？咁樣係。所以呢個就引申到係你繼續講 sorry。冇呢個就引申到我跳咗第4個 point 先，就係啱㗎。你其實最好嘅 KOL 咧，係喺你自己嗰個 existing 嘅 customer base 裏邊。冇嘢好得過咧，佢係你本身嘅客。我自己接咗一啲即係 forum 啦，咁我成台即係包括我自己咧，都係做一啲即係而家做啲咁金融類投資類清一色咧，其實全部都係揾翻自己 existing 客。你睇翻就甚至乎一啲大嘅銀行，你咪見到而家咪開始揾唔知揾咗個 celeb，但係佢雞乸大隻字會寫住佢係唔知邊個幾多年嘅客戶咁樣噶嘛。我係咩真實顧客？係啦。即係呢樣嘢係其實省卻第一件事，因為金融你知金融保險或者呢類嘅行業咧係最敏感嘅，對呢啲係最保守，係有好多咩 compliance 嘅 issue 啊、雜咁嘅嘢嚇。咁揾佢自己現有嘅客係最穩陣，同埋最有說服力。而頭先阿張 Sir 都所講啦，呢班人係最熟悉你嘅產品，你唔使特登點樣去再去 brief 佢呢樣嘢係咩嚟㗎，做啲咩嘢啊，係啦，佢用開你嘅產品，佢有佢最真實嘅體驗。咁所以即係你問我係強烈建議大家真係去摸下、揾下自己嘅 existing base 裏面係啦，有冇一啲即係 potential 唔一定係好出名㗎，甚至乎佢可能係已經係有用開你嘅，係或者係點樣，甚至乎我有聽過。有啲人係即係揾 KOC 啊 ，KOC 唔一定要係一個 influencer 嚟㗎，係可能係 even 係我有聽過揾啲 staff 出嚟講都得㗎。佢好熟呢樣嘢，佢真係好熱愛呢間公司嚇，佢好想講一啲嘢，你揾個 staff 都得。咁但係佢真係熟嚇，佢真係好清楚資料嘅優點，而佢又可以好有方法、好有說服力地去 present 你嘅產品嘅優點咧。其實你就應該用佢。係。跟住就仲有另一個，最後尾一個啦，左手邊呢一個啦，就係我自己經常做，我一世人最中意做嘅嘢咧，就係揾一啲嗱，同買股票一樣，買股票咧，你知唔知賺得最多錢嘅咧，就唔係叫你買一啲已經升咗嘅股喎，係買一啲咧你覺得佢係會升嘅潛力股啊嘛。我自己好有心機係去 identify 一啲，咦？佢好似有 potential 去 rise 嘅喎，即係似乎係會開始紅啦。佢開始紅嗰陣，我就會即刻 approach 佢。我過往一直以嚟，我係成日用呢個方法嘅。咁有個好處，有幾個好處。第一，佢價錢平，係咪好貴嘅啫？通常佢啱啱開始起啫嘛，係啊。第二，你係佢頭幾個客嚟嘅，
所以咧佢係會非常超級感激你。係啊，佢會好有心機做呢樣嘢，因為佢知道哇呢個係你好欣賞佢嘅客人，係啦，同埋咧佢係好難得嘅第一個 job，我一定要俾心機做，省靚自己招牌。係啦，咁所以有好多就係佢又唔係貴，而佢又有心機做，咁你又可以同佢建立一個長久嘅關係。好坦白講，即係我頭先咪話我而家幫 manage 緊一啲 KOL 嘅，其實好多就係嗰陣時認識㗎。OK，就係喂，我係喺佢未紅嗰陣，或者佢開始人識嗰陣，我就即刻 approach 佢。然之後做到效果又平，係啦，又有數，係啦，跟住咧你又建立咗個關係，其實係冇嘢唔好。當然你唯一要花嘅時間，你要心機去 identify 咯。又或者調翻轉，如果你唔熟，你揾你啲同事仔咯，係啊，揾啲熟嗰個 market 嘅人咯，係啦，佢一定話到俾你聽，喂，而家阿邊個開始多人睇啦。係啦，係咁你自己係不如即刻試下佢咯，咁嗰隻咯，即係當然都一定有失敗嘅例子，你買股票都有失敗嘅，係，但係你失敗個 cost 都係好細嘅啫，係買金咯，買歐聯都有機會失敗，啱啊，你咪試試佢咯，你錢又唔係好多，點解你唔俾機會一啲？即係你呢啲，你問我就幾千到1萬個開始，你要 spot 定噶啦，你要知道呢啲咁好。其實你頭先講咧，即係問同事仔嗰樣嘢咧，我以前做 group M 嘅時候咧，做 media 嘅時候咧，其實我都係靠同事嘅啫，因為你點會即係你就算幾沉迷，我算係好沉迷喺 online 嘅世界，你擺幾多時間喺 YouTube 都冇用啊，因為個問題係太 fragmented，你梗有機會見唔到某啲嘢，因為而家嘅演算法會令你見唔到某啲嘢啊嘛，咁所以就始終都係咁樣樣。係啊，好，同埋咧，我唔係話即係 agency 唔好啊，但係即係你作為一間 agency 咧，你可能 manage 緊好多唔同嘅 industry， 你冇可能夠個客熟㗎，所以咧個客唔熟係抵打嘅，係你冇可能係完全依賴嘅 agency。我都試過，我都同你分享過一個我覺得係好 ridiculous 嘅例子，就係話說我有個 job。係啊，係淘寶賣產品嘅，即係淘寶咩特價嗰啲咁嘅嘢啦，即係一個即係你當 payment 嗰啲咁嘅嘢啦。總之就用個 payment 就平啲咁樣啦。咁我嗰陣時就冇理到，我叫 agency 幫我 call 啦。佢阿爺啊，佢俾咗3個 interior design， 嗱我 O 咗嘴，跟住我問佢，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你要揾3個 interior design 嘅人俾我咧？我賣緊淘寶嘅產品。佢同我講，呢啲 interior design 咧好有自己風格咧，同埋咧佢哋都係會喺淘寶買嘢嘅。我呆咗，係啊。首先我唔評論一個 interior designer 喺淘寶買嘢呢件事啱定係唔啱先，但係成件事咪好反智咯。即係做緊咩啫？你究竟清唔清楚地知道我係想 target 緊啲咩 segment 咧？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我覺得係 in-house 嘅責任多過 agency 嘅責任。係啊，你自己真係要，你起碼有個大概，然之後 agency 輔助你去做 ，OK 係咯。好，跟住我再落啦，喂，我哋今日都時間，哇，都仲有一啲人睇緊喎，即係大家好支持啊，都好幫手啊。12點幾唔怪之啦，係咯。如果出 IG 好啦，我繼續講埋先啦。如果有 KOL 睇緊嘅，我好快同你講，即係調翻轉，而家你能夠做嘅咧，就係你真係可以主動出擊嘅。尤其是而家你發覺你嘅 job 越嚟越少嘅時候咧，你係真係可以嘗試主動去 reach 一啲你自己心儀嘅品牌啦。但係有一件事唔該你搞清楚先。如果你有 KOL 嘅，第一你要問清楚你做一個 KOL 你想做啲咩先？你係究竟你想揾錢啦，定係貪過癮啦？定係你想要知名度啦？因為呢啲係絕對影響到你跟住下一個問題，就係你想點樣 position 你自己。我發覺有啲 KOL 咧就硬係好想每一個 segment 都見到佢自己。咁但係咧對於個品牌嚟講，調翻轉你做 brand 你都知，你係唔會記得嗰個人㗎。佢做百幾個咩？啲飲食又係佢，travel 嘅，即係 OK 啦。飲食同 travel 類似，但係你跟住賣電器又佢咩係佢，咁你唔會記得嗰個人嘅。你記得你 KOL 嘅。基本就係你必須要係有一個範疇上面令人記得你啊嘛，除非你係一個 double May， 係啊，你係因為外貌有啲人記得你，但我必須 double May 都係一個範疇嚟嘅，係啦。但係我要同你講嘅就係，我想講 double May 嘅 KOL 生涯係好短暫嘅啫，係好短暫。今日可能因為你 double May， 你有好多人 like 你，跟住你啲 job，
但係如果你唔轉型做一個 content creator 嘅話咧，你1-2年你就會收皮。因為美麗嘅皮囊喺呢個世界上太多啦。係你年紀係老一年，後生嘅輩嘅妹豬又出嚟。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有心做嘅話，不如你揀一個範疇去真係轉型由一個靠樣嘅 KOL 變咗做一個真係好生一啲令人喜歡嘅 content 嘅 KOL。其實你頭先話冇，如果你係冇範疇嘅話，就人哋冇人記得你。我記得咧，我覺得咧有一個範疇係特別瀨嘢，就係你頭先講嗰個冇範疇。喺啲 KOL 嘅世界咧，有一啲叫 lifestyle 嘅 KOL，嗰啲就真係好瀨嘢。乜嘢叫 lifestyle 咧？即係其實因為佢係想食晒所有嘢，即係想自助餐又有佢份，試新衫又有佢份，或者去間酒店又有佢份咁樣樣。結果咧就係我真係唔記得嗰個邊個打邊個。係啦，所以你就會被呢個市場淘汰咯。好聽啲講，你就叫 lifestyle KOL。我識嘅 lifestyle KOL 清一色都唔係全職嘅 KOL 咯。咁 OK， 係你唔係我哋揾食嘅，你係想貪圖一餐free lunch 咁樣咧，咁 OK。所以我第一個問題緊要啲咯，你搞清楚你成為一個 KOL 嘅目標係咩先？係啊，你係諗住揾餐即係想出 free lunch 嘅冇所謂，係啊，但係你要揾錢嘅，你真係要諗下應該點樣做法。係好啦，咁同埋咧，我真係試過嘅。如果你有一啲品牌你係好中意嘅話咧，你係真係可以主動 approach 個品牌，同埋你要製作一個 portfolio。我曾經幫一個 KOL 去 reach 一個外國嘅 luxury 品牌，係咁我真係做咗，即係我同佢一齊鬥一個好靚仔嘅一份 PDF 啦，10零版嘅咁啊，詳細介紹呢個 KOL 佢過往做過啲咩 job， 佢點解適合呢個品牌，而呢個係一個好 luxury 真係 luxury 品牌，咁佢總部喺外國，所以呢個係一個英文嘅一個成個 PDF， 而最尾我真係因為咁，我幫佢攞到一個 job。OK， 係真係有嘅。同埋我要留意嘅就係，因為即係點解要留意語言咧？就係因為其實而家有好多品牌，其實咧香港係冇總部㗎，冇 presence 嘅。係啊，冇 presence 㗎啦，係甚至乎冇人㗎。咁你問我你點樣 reach 到？好簡單啫，你 search 佢嗰個 website， 你揾個 contact point 得㗎啦，冇你想，甚至乎你 DM 佢都得㗎。我都有試過 DM 一啲 fashion 嘅品牌乜咧，係啦，佢哋因為正常正規嘅公司咧，佢收到任何嘅 DM 咧，佢都要 refer 俾一個即係 in-house 啊，佢都要 refer 俾一個 party， 我唔知可能有一個 CS 部門，一個 marketing 部門，佢要去處理嘅。咁而你做嘅好簡單，你咁心儀嘅品牌，點解唔做多少少咧？同埋喺品牌角度，我先講過，我都唔知幾想有 KOL 自己嚟揾我就唔使特登去揾你啊嘛。係咯，咁所以呢個係我係強烈建議大家主動出擊。好啦，咁最後尾就係我經常要講，但係呢 KOL 係覺得好乞人憎嘅就係，即係我好想大家去清理大家啲僵屍粉嘅。但係咧呢個咧係好難嘅。我明心理障礙大過一切。係啦，大佬，我有30萬個 follower， 我撳一個掣，見到得翻15萬，你叫我點撳啊？我又唔明，係啊，但係咧，即係我講嘅係咁講啦，即係大家要明啦，係啦，同埋即係諗多回事啦，係啦，同埋就幾樣嘢啦，即係嗰啲你自己執下啲品牌啊，同埋啱我強烈鼓勵大家唔好淨係你係做美容嘅，就淨係同啲美容嘅人傾偈，冇意思噶。係啊，你去多啲唔同嘅範疇啊，唔同嘅啲咩做 crossover 啦。其實大家係開心啲，你諗下，你又可以 reach 到多啲唔同嘅 target base。係，又或者 inbox 我同我傾下呢個，同我一齊做下呢個 live 都得嘅，係咪啊？係 OK 㗎，係啊，Jason 都 keep 住做 live 㗎嘛。係。好啦，咁我最後啦嗱。我都係嗰句啦，即係作為一個，大家都知道我有個 business psychology 嘅 page 噶嘛，係。咁我今日作為一個 bonus 咧，我都揾咗一個最近做嘅研究，都幾有趣。我發現咧，呢個係舊年加拿大有2間大學做嘅研究，我發現咧，原來 Gen Z 係比其他世代咧更加唔信 KOL。唔信，咁點解咧？有幾個原因。第一咧就係，可能越嚟越多 KOL 啦，咁佢覺得呢個世界咧人人都係 KOL， 包括我自己。咁不過點解要信 KOL 啊？
即係你知大家你都明白 Gen Z 嗰種睇法嗰種性格就係其實佢哋好自我，好有自己一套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好唔即係喺咁多個世代裏面咧，佢哋最唔相信 KOL 嘅。呢個第一樣嘢嚇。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咧唔知點解咧好討厭銅臭呢樣嘢嘅。佢哋覺得 KOL 就等於收咗品牌廣告錢，係啦，一收咗廣告錢咧就等於咧佢講嘅嘢都係假嘅。係啦，所以咧佢哋係好唔 buy，佢哋特別唔 buy 啲 cross post 嘅。佢哋一見到 cross post 即係廣告嚟嘅，你講嘅嘢冇佢真，即刻飛走。咁調翻轉，係啊，佢會即刻飛走。咁但係調翻轉咧，佢哋中意啲咩咧？就係咧，佢哋係中意得好貼地、好真心推介嘅嘢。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要 target Gen Z，你同一啲 Gen Z 嘅 influencer 去，首先咧，如果你 target Gen Z 似係你都要揾翻 Gen Z 嘅。即係引翻啲後生。第二咧，你都要 make sure 咧，佢真係要用一個好貼地、好佢哋嘅 language 咧，先至會比較 work 啲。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即係研究發現咧，佢哋因為 Gen Z 係比較係咪叫懶，或者係比較中意速食嘅文化咧，佢哋係好唔中意專家。跟住覺得即係專家你大我啫，呢個世界邊有專家㗎嚇？但係調翻轉咧，佢好中意一啲幫佢整合好多資訊。然之後話俾你聽嘅，所以你要明白點解而家越嚟越多嗰啲咩老歌啊，點解咁多人睇咧？就係啱啊，有好多人係用哇呢個世界有咩咁好得過？有啲人係大將上一堆嘢，然之後咧用幾句説話話翻俾我聽咧，係啦，咁就 Gen Z 係特別喜歡呢類嘅。好啦，咁啊大家就諗一諗啦，即係如果你真係想 target Gen Z 嘅時候，你係咪捉得到佢嘅心理咧？同埋你點樣可以令到佢覺得舒服啲咧？呢個都係一個議題，都係一個學問嚟嘅。係啊，係。其實我諗每一個 segment，即係 Gen Z 或者每一個 age 嘅 segment，其實都係一個好獨特嘅，即係我始終有自己嘅 character，咁所以就 Gen Z 就係一個 Gen Z 嘅即係嘅特別嘅做法啦。即係佢哋 believe 乜嘢嘢，亦都係個文化背景影響到佢哋 believe 緊呢樣嘢，所以佢哋有而家呢一個咁嘅行為反應出嚟。咁樣。喂，有少少人問一啲問題咧，我試下就攞出嚟，好快咁同你 up 一 up 啊，好唔好啊？咁就未必一定有一個 model answer， 即係首先第一樣嘢一定要講明，未必一定有個 model answer。咁我哋只不過將我哋認識或者我哋大概了解嘅嘢講出嚟咁解嘅啫。好啦，呢位阿邦咧就問咧，請問點樣揾 KOL 出 IG post？ 一般收費又點樣計嘅咧？咁樣出咗個 IG post 點樣揾？同埋點樣計？點樣計啊？睇你揾乜嘢揾乜？你點樣計嘅意思？即係你點樣計錢啊嘛？即係我諗點樣計錢啊？點樣計錢？我諗係好海鮮嘅喎。應該咁講，點樣講咧？因為有陣時亦都唔一定係嗰個 followers 嘅數字。有陣時譬如話，如果嗰個人幫你做一來你嗰所謂嘅 post 到底係咩嘢 post 啊？就算你話出一個 post，你都可以係出個心理測驗嘅 post， 係圖文都得嘅喎。咁同埋佢俾幾多 creative 你啊等等，我諗收費就一定冇一個一定冇一個嘅好特定嘅計法，你係唔 call 佢嘅啫。但係你話點樣計？如果點樣計嘅成效咧，就好睇你嗰個目標。即係譬如話佢做好多花神，但係原來你係要斷件賣嘢。但係嗰啲花神幫唔到斷件賣嘅話咧，咁就係一個問題咯。但係如果唔係嘅，你純粹係希望攞多啲 view 數，多啲人對你嗰個產品有 impression 嘅啫。咁可能佢有啲花巧啲嘅 creative 係幫到你都唔定。咁呢個係咯。但係點揾啊？真係點揾咧？你話好啦，呢個問題。好似好易答，但係又好似唔係好易答咁樣啦，係啦，呢個係有啲棘嘅。嗱，我知道，即係基本上你有規模少少，或者係你由幾萬以上嘅 follower，其實佢自己都有一個直頭有個價目表噶啦，
通常自己有個價目表嘅，有個 static 嘅，有個 list price 㗎啦，係啦。咁啊，你問，咁佢咪 copy and paste 過去嗰句嘢咯，係咯。咁大家就係咁簡單嘅啫。咁隨住 followers 嘅增長，佢揾嘅越嚟越多，跟住佢咪搞個價目表咯。其實冇 no secret 嘅。咁啊，當然嗱呢個時候咧，就有時有啲 agency 有啲好處啦，或者你揾啱嘅人好緊要，因為譬如你揾我咁樣，我 wish 某啲 KOL 係平啲嘅。就如果我同嗰個 KOL 或者我同一啲大台係 friend 嘅，即係我合作一個大台係 friend 啲嘅，係啦。咁佢每次我揾佢咧，咁佢俾我個 price 咧係同你街客揾佢係唔同嘅。咁我相信唔係淨係我嘅，有好多 agency 都係嘅。佢同某啲 KOL friend 啲，咁個 price 係會唔同咯。就會有個友情啲價。咁但係呢個你真係唔知咁，你就作手實嘅嘛。係啊，咁所以我好難即係一般收費就係咁咯，係咯，就係咪叫海鮮價又唔係海鮮價，有 list price， 但係佢可能有個台低 price 係俾啲熟嘅人，咁而家玩法就係頭先都講過，而家亦都可能係 commission base， 亦都可能會係以物易物，種種林林色色、樣樣種種都會有，咁但係你去試去問咯，係。其實頭先你話 agency 有嗰個角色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因為 agency 通常就係幫好多唔同嘅品牌一齊去做，即係咁嘅 liaison 啦，係咪？佢哋甚至會知道邊一個 influencer、邊個 YouTuber、邊一個 IG 嘅KOL 係譬如話交貨準啲啦，肯俾多啲心機啦，佢哋係做到啲乜嘢嘢啦。佢哋幾肯出嚟，即係你嘅 events 啊，或者幾肯送啲 bonus 俾你，唔係一啲流嘅 stories 啊，即係呢一啲就係一啲 qualitative，未必係真係話俾你聽嗰個數字啊。但係因為有陣時好老實嘅，你合作嗰個順啲咧，你就可以花心神喺其他地方，你就都係 cost 嘅。咁呢個真係 networking 啦，我都有同你分享過，有啲好難搞嘅 KOL 咧，係要我自己出馬咧，我就震低住嘅嚇。我都試過咧，以前同事仔揾一個 KOL 女仔嚟嘅，咁佢係唔知點解出片嗰日就失咗蹤，就揾唔到佢。結果我就採取嘅方法，我就打俾佢條仔，我打俾佢條仔咧。就即刻揾到佢啦，唔知點解啊！跟住咧就跟住佢條仔就呆完咗啲人之後咧，跟住轉頭我就見到個 post， 好奇怪，但係呢啲係真係有咁啱得咁巧，有啲私人嘅 connection 先做得到咧。呢啲就所以我話，即係 agency 有 agency 嘅好處，或者譬如我揾咗一個熟嘅人啱幫手嘅，可能會出得到咯。咁但係呢啲係撞手實，或者調翻轉你揾開間 agency 嘅，你都可以直白咁樣問佢，其實你有冇邊啲係同佢熟啲㗎，合作開㗎？咁可能會有啲幫助，概括係咯，啱喎。好，另一條問題啦，阿 Mac，咁咧佢就話，如果老闆自己做，即係自己做 KOL 啦，簡單嚟講就係，咁啊可以，即係可以少啲預算。喂，你好多老闆你 KOL 嚟噶嘛，係嘛？頭先你有講。其實咧，嗱咁講啊，好多老闆都唔肯做 KOL。因為咧，你要趌個頭出嚟，去即係俾人哋見到，其實係唔容易嘅。要拍片啊，要咩？即係我甚至而家有陣時有啲人嚟問我話，喂，我要 run 自己嘅乜嘢嘢，點樣啊 IG 我要拍幾多短片啊咁樣。我話咁啊，你要預頭一個月你拍嘅嘢咧，全部掉晒嘅，因為咧你會頂唔順自己拍完出嚟，哇咁樣衰嘅，把聲咁差嘅，原來講成咁樣嘅咁樣，即係會有啲咁嘅嘢。好多人係唔願意，反而咧，我真係見過有而家我合作緊有啲嘅 YouTuber 咧，佢自己唔係要跑 YouTube， 即係佢唔係要靠 YouTube 嘅分成，又或者未必一定要係揾一啲所謂嘅業配，係佢後邊自己有一個 business 啊。於是乎咧，佢自己做嘅嘢咧，係佢咪揾方法去令到人哋喜歡自己，從而喜歡佢後邊個 business 咯。咁嗰樣嘢就其實係嘅，但係你同時之間你要諗，作為一個老闆，佢已經係打點緊同事嘅嘢，佢打點緊好多嘢，但係仲要喺而家呢個世代，所謂做 KOL， 你或多或少做下 live 啊，或多或少做下啲 content 啊，拍下 reels 啊。
其實每一樣嘢都係花時間到黐線嘅。咁睇下，即係冇嗰個俾出去出邊啲人嘅 cost， 但咁話冇嗰個，我唔係要俾一嚿錢去令嗰個 KOL 度幫手宣傳我嘅嘢，但係同時之間去營運個 cost， 可能我要請一個 photo 啦，就算唔係請隊 crew 都，可能我要揾個後生少少嘅 freelancer 幫我去剪啲片啦，因為我自己剪啲片就好鉗嘅。咁啊，而家後生少少嘅人咧就掌握到而家嘅節奏啦，即係嗰啲又係另一啲嘅 course 啊，我自己估就係。咁係咪其實不如調翻轉你最少而家最少 cost 嘅 channel 係咪 Fresh 啊？你見到咧 Fresh 好多老闆就係自己上去豬噏一大輪噶嘛。係。咁可能個成本就少啲咯，但係你個好處就係你好容易紅咯，個唔好處就係你講出一句嘢就瀨嘢，係啊，就 GG 咯。咁有個風險喺度。其實譬如話其中一個都講得幾多嘢嘅老闆就係 Kevin Shi 啦，時昌迷你倉嘅老闆啦。佢係爆紅得好多嘅，好快。我覺得個原因就係因為佢真係有一啲古仔攞出嚟講，佢真係即係佢會講到自己舐過嘢啊，佢真係講自己點樣去經營嗰樣嘢。咁你要肯講，你要有得講咁樣。其實我諗好多老闆都有，但係你要佢肯講呢樣嘢出嚟咧，其實又唔係個個都可以咯。同埋咧，嗰啲所謂嘅嗰啲古仔同埋內容係唔係真係有趣先？即係老老實實啦。我作為一個老屎忽啦，我都見到好多 Fresh 上面嘅老屎忽咧，你係真係睇唔到落去。即係我係好怕嗰啲話當年啊、想當年，你都知㗎啦。即係通常啲老屎忽走出 Fresh 講嘢，最後尾都係瀨嘢㗎嘛，10個8個。我舊屎咧，係咯，係嘛，都係瀨嘢咁。即係我都係一個老屎忽，我睇到我都覺得問你講乜嘢啊？邊度想睇啊？係啊，咁但係就係即係如果你老細好中意話當年嘅，你用一個簡單啲或者婉轉嘅方法咁睇一睇佢，呢啲嘢其實係咪後生仔中意睇咧？你都真係嚟落，即係阿時生嗰啲嘢就可能佢好貼地。係啊，佢真係講咗自己做生意點樣舐過嘢。其實即係我諗佢嗰啲舐嘢都或者佢嗰啲 ups and downs，其實都真係一啲袋到落袋嘅嘢啊。係咯，同埋頭先我講咗一個 point 就係你記得 Gen Z 係最憎權威啊。而家老屎忽經常犯嘅錯誤就係我認為係啊，佢就擺個權威嘅樣出嚟，跟住咪俾人批鬥。阿時生係好少講呢啲，我認為係咩？調翻轉佢講佢自己分享呢啲經驗係嘛，即係我自己好中意呢個，即係分享同教係兩樣嘢嚟噶。教就係由上而下話俾你聽。嗱，我教精你啦，係啦，但係分享係平等嘅。咁啊，時生就做到呢一樣嘢咯。係好有。再落。如果90後問你，佢想做 KOL， 但係唔知道點樣揀賽道，你會點樣建議佢咧？咁樣，你覺得點啊？首先，點解頭先你咪講咗咯？頭先係咯，第一樣嘢咪你頭先嗰張 slide 講咗，點解你會做 KOL 呢句咯？你想點解你想做個 KOL 先？係咯，即係譬如話，如果最容易嘅就係，因為我想威。咁如果想威，咁你唔係為咗錢嘅，咁你係為咗流量嘅，你真係可以好多，即係大家都有見到有一啲人為咗流量肯去到幾盡嘅，係嘛？咁如果要為咗賺錢咧，咁你就要明白你有啲嘢要 compromise。點樣揀賽道咧？我覺得首先唔好諗乜嘢 channels， 首先諗自己有啲乜嘢嘢係可以持續做1年先，至少諗。即係無論影片又好，無論即係至少諗個題材出嚟。我嗰個題材係至少可以持續咗1年。即係譬如話，如果我而家唔係做緊一個 digital marketing 嘅 channels， 我自己就會諗啦，我就會講波，我會走去。因為我至少知道每個星期睇完英超，我可以廢噏英超嗰10場波，咁我就可以持續做落去啦。咁樣英超唔打又可以講轉會，又可以講德甲，又可以講即係我咁樣諗下一樣嘢，你能夠持續做到落去
一段時間。咁呢個都係好緊要，因為如果唔係咧，你淨係諗住哇某一啲嘢你好精，而嗰樣嘢咧只不過能夠做到3個禮拜嘅，咁就可能係一個問題啦。個考慮就係咁，我即係覺得個考慮就係咁樣。同埋我想提醒你一樣嘢嗱，我 side track 少少，最近咧我記得我幾個月前去CTU 做一個 talk 咧，咁有啲朋友問我，喂，你點樣睇 AI 嘅 KOL？咁我咧，我開頭我以前咧，我就覺得呢樣嘢係唔會 work 嘅，係唔會成功嘅，係啦。咁但係咧，跟住我後尾諗，喂 AI 或者係 virtual 嘅 KOL 真係唔 work， 咁點解初音咁多人中意？咁我就重新諗，係唔係佢真係唔 work 咧？我個答案係佢唔係唔 work， 係啊。問題係你無論係一個 virtual 嘅 KOL 又好，係一個真實嘅 KOL 又好，你中意佢嘅，其實係因為佢嘅 character。你有冇辦法？如果你想成為一個 KOL 嘅時候，你點樣建立你自己 character 先？你嘅定位，頭先講，你嘅定位同埋你嘅人設，真又好假又好，你嘅性格得唔得人中意先？係嘛？即係點解初音好多人中意？而家嗰啲所謂 virtual KOL 唔 work 嘅原因就係佢就整個公仔出嚟，但係佢冇性格，佢冇靈魂㗎。係啦，跟住出嚟唱下歌，咁你咪唔覺得佢會 work 咯？咁但係我都唔擔保有一日，當嗰個 KOL 成為咗一個，即係 virtual KOL 成為一個好似吉祥物咁樣嘅嘢，或者係好似變咗 Snoopy 係有靈魂噶嘛？我成日都講下，咁你咪 work 咯。咁呢個 establish 一個性格或者一個靈魂嘅嘢，係要時間去 manage 噶。from 你自己 content，from 裏面嘅字裏行間，咁唔會有任何人係一步登天嘅，除非你個樣好靚，你好靚令到你一開始嗰步易行啲。咁但係你好快就有樽頸位㗎啦，嗰個係頭幾步咯，嗰個係啦，你好快就有樽頸位。我見得太多，因為你嘅美麗疲勞而養咗一班男性嘅狂 like 你嘅嘢，但係咧好快你就會得㗎啦。咁所以佢哋都問咗你真係想做 KOL，不如諗清楚你想做邊個範疇。做啲咩嘢？正如 Jensen 所講，你諗咗你嘅內容係啦，你即係有1年嘅 content 嘅，係你先至去做咯。有啲門檻唔係好高嘅，我發覺而家好多 IG 嘅女女都係中意做飲食㗎嘛，去邊度食嘢飲食，同埋記住，因為飲食係10單嘢有9單9都係冇錢㗎。咁你純粹係諗住食餐飯威下好嘅，係啦，咁 OK 咯。咁但係呢個係咪你想做嘅嘢咯？係你要諗一諗嘅，同埋你啱啱講嗰樣嘢好緊要，即係嗰個 emotion attachment 啊，即係點樣人哋係咪真係 like？有咩原因人哋 like 你咯？因為有陣時，我發覺有陣時，即係譬如話我見有啲 KOL 話有件 T 做咗出嚟，設計完出嚟之後，你買唔買？好可能你買唔買嗰件 T 咧？因為嗰件 T 係冇實際，即係唔係一個真係好實際嘅所謂用途啊嘛。只不過我因為中意呢個 KOL，而佢嗰件 T 有一句佢自己嘅格言喺度，咁我係 like，咁所以嗰個 like 唔 like，即係而家真係 like 唔 like 啊？嗰個問題係我肯唔肯俾嗰嚿錢？而通常呢一啲咧，唔係量產到好離譜嘅咧，通常都唔會特別平添嘅。所以真係 like 唔 like 嘅。好。有頭先啊黑人咧就回應翻，我估呢個咧係回應緊點樣計錢個問題。佢就話咧可能咧要首先假設咗個 case 出嚟，先至會諗到一啲 range，咁樣係對一啲 SME 係比較容易了解。係，但係因為而家即係始終係好即係我哋假設唔到任何嘢，即係所以就阿黑人係講得啱嘅。即係如果問題上已經假設到一啲嘢咧，咁就可能會好少少。同埋即係你調翻轉 KOL 都好醒噶嘛，即係佢都睇公司收錢嘅有時。啱嘅，係啊，啱噶。你大 firm 我作你一筆，係啊，或者調翻轉個 firm 佢好想做嘅，佢唔收錢，真係好海鮮價。係海鮮，同埋又或者咁咧，佢係諗有某啲 firm 我都聽過係。擺明好麻煩，要改多10轉嘅咁樣，咁點解我唔計個 cost 去咧？即係都有咁樣嘅考慮。即係我都有聽過啲 KOL 就係一開始佢開始紅嗰陣就全部唔收錢或者收1000幾百咁，佢令到啲人覺得佢好多 job，
係啊，跟住佢就慢慢開始加翻價咯。咁所以即係每個人嘅打法都唔同。係即係咁樣。所以KOL 都好個玩法都好多嘅。咁當然今晚一晚係雖然我哋講接近2個鐘，其實講唔晒一定，因為 KOL 嘅玩法真係好多。而我哋身邊即係我同阿 Coram， 我諗我哋嘅 career 裏邊亦都有好多做 KOL 嘅經驗或者相關嘅 experience 啦。所以就要講都仲有得講，不過就係啦。如果唔知大家仲冇啲咩問題啦，或者阿 Coram 仲有冇啲咩想補充或者點樣樣，有冇啲咩問題可以諗一諗？暫時應該冇啦。多謝支持啊！直播含金量好高啊！多謝，係啊，因為今晚就其實咧今次而家係咁嘅，我亦都好多謝 Coram， 因為我係因為個零禮拜前我已經不斷煩佢，佢亦都好肯，佢亦都其實今日見嘅 slides 咧係唔係今晚先至做起嗰種啊，係前2日啊，佢已經俾到即係接近90%啊嘅內容我，咁所以係一個 well prepare。我哋已經係有一啲嘅大概要傾嘅嘢係喺度，同埋今晚亦都多謝今晚嘅睇嘅朋友嘅，因為大家都好肯俾 feedback 啊。咁所以呢個係好好嘅。咁就喺我啲嘅 post， 喺我無論喺 Threads 啊、Facebook 啊、IG 啊，講今晚嘅直播咧都有啊 Coram 個 IG 嘅。咁我之後都補翻落去我呢一條片直播呢一條片嘅 YouTube 度。咁如果大家即係當然有問題可以揾我同阿 Coram， 亦都可以喺翻呢條片度繼續去答啦咁樣。咁所以就咁我哋都會即係睇下嚟緊仲有冇啲咩嘅問題。如果大家有興趣講嘅，咁睇下下次我又再搲多次阿 Coram 上嚟咁樣。好啊，或者講第一題目都得，冇所謂。係或者講波咁樣，下次係講波就得我同你睇嘅啫，少啲啦。係啦，就係咁樣樣。好多謝晒各位先啦。咁啊就如果冇乜嘢咧，咁我就喺呢度完啦，好唔好啊？多謝晒 Coram 啦，多謝晒今晚即係一齊睇過嘅朋友啦。咁就係啦。如果大家仲有啲乜嘢題目想我喺做直播裏邊去訪問或者係講嘅，咁就歡迎大家喺留言裏邊繼續去留俾我啦。好啦，今晚講到呢一度，拜拜，拜拜。